晚上好，各位觀眾，歡迎繼續收睇呢就係廣東體育頻道為大家轉播嘅精彩賽事啊！咁啊嚟緊嘅呢一場比賽啦，就係西班牙方面舉行嘅世界一級方程式錦標賽嘅比賽。呢個呢就係今年第7站嘅比賽，而大獎賽嘅名字呢就唔再叫做西班牙大獎賽啦，而係叫做呢就係巴塞羅那加泰羅尼亞大獎賽。今晚呢就去到正賽方面啊，演播室裏邊呢就繼續會有啦，又講世界盃啊，又同我一齊講 F1 嘅何輝啦，你都有睇嘅。除此之外呢。仲有我呢就阿張海玲嘅，咁啊首先提醒下大家啦，醒神好飲當然芝麻，芝麻全新口味無糖含氣能量飲料重磅上市啊！要多謝我哋廣東體育頻道嘅戰略合作伙伴，芝麻能量型維生素飲料，同埋呢就源自挪威嘅高端天然飲用水品牌 Vos 富斯，咁對於我哋廣東體育頻道 F1 賽事直播嘅大力支持啦。好啦，講翻呢一場呢，就叫做巴塞羅那加泰羅尼亞大獎賽，點解呢？嚇？因為今年有馬德里嘅加入啦，而嗰場嘅比賽呢，先至叫做西班牙大獎賽，所以以前喺加泰羅尼亞舉行嘅西班牙大獎賽呢，就唔再叫做呢個名。咁啊嗰邊咧就係一個街道賽啦，就用 Madrid 嗰個字咧就抽喺咗後邊，就加個 wing 咧，即係Mad Wing 啊，應該叫做。咁啊同一時間你可以話好瘋狂嘅一個街道嘅比賽啦。咁至於呢一站咧就都瘋狂啊，因為我哋見到現場個天氣熱到不得了啦。咁其實頭先現場都見到世界盃啦，不過好多體壇名將啊，祖高域喺度啦，古華特嘅父子都喺度。咁啊，好多名人啦都會嚟睇呢，就係 F1 方面嘅比賽啦嚇，咁同埋呢，就今年嘅喺歐洲個板塊嘅 F1 嘅比賽啦，基本上呢，就同世界盃唔衝突啦，所以好多嘉賓呢睇完 F1 再翻酒店啦嚇，咁啊酒吧啦再去睇呢一個嘅世界盃嘅賽事都係冇問題。啱先何輝提到嘅熱啊，因為呢，就而家呢，當地嘅溫度呢，就係去到大概33攝氏度，而路面溫度呢，已經係過50度噶啦，所以今日對於大家點樣去養護套輪胎呢，提出咗好高嘅要求啦。咁啊甚至乎啦嚇，咁啊就係呢一個嘅3停都有可能嘅。咁啊，再次提醒下大家啦，醒神好飲當然芝麻，芝麻全新口味無糖含氣能量飲料重磅上市。要多謝我哋廣東體育頻道嘅戰略合作伙伴，芝麻能量型維生素飲料，同埋源自挪威嘅高端天然飲用水品牌 Vos 富斯，對於我哋 F1 賽事直播嘅大力支持。好啦，下面時間呢，就去到加泰羅尼亞賽道睇睇呢一場嘅巴塞羅那加泰羅尼亞大獎賽。各位觀眾，歡迎收睇由廣東體育頻道為大家轉播嘅2026年度世界一級方程式錦標賽第7站嘅比賽——巴塞羅那加泰羅尼亞大獎賽。咁啊，呢一條加泰羅尼亞大獎賽呢，其實歷史呢就已經係好悠久噶啦。咁啊，嚟到今年呢，就可以話係第36次舉辦呢就係 F1 嘅分站賽事。咁啊，單圈長度呢就係4.657公里，咁啊落差方面啦，都有呢就大概係29.6米㗎，一條呢就有起伏嘅賽道啦，同埋高中低速彎呢，全部都係非常之綜合、非常之平均嘅，所以亦都被譽為呢就係其中一條啦最適合進行試車嘅賽道嚟㗎。由於呢就係呢一度係靠近呢一個忌地中海啦，所以每年喺呢度舉行嘅時候呢，溫度都好高嘅。咁至於呢一站提供嘅3個嘅乾胎配方啦，就係全年5個配方當中中間嘅3款啊，分別呢就係 C2、C3 以及呢就係 C4。咁當然白色嘅呢就依然係硬胎啦，黃色嘅呢就係中性胎，而紅色嘅呢就係軟胎。咁而家呢就係終於嚟到咗現場啦。咁呢個呢就係尾彎嗰段啊，第3個計時段準備入大直路嘅嗰段嘅彎角。咁我哋睇下呢，就係今日嘅排位方面啦。阿朗素呢就應該維修區起步㗎，因為呢就係更換咗動力單元嘅。隊友史道爾呢就係排響第21位。咁啊兩部凱迪拉克、寶達斯呢就係排響第20位起步啦。佩雷斯呢就係排響第19位起步㗎。艾邦18位，咁啊至於奧康呢就係排響第17位嘅位置。咁啊排響第16位呢就係威廉士車隊嘅西班牙車手啊，主場嘅山尼斯。至於比文呢揸住哈斯嘅賽車排響第15位，加斯利呢就係排響第14位。阿根廷車手哥拿賓道啦，揸住阿爾卑嘅賽車排響第13位㗎。波多列圖呢就係12位。咁啊至於小紅牛嘅英國車手連伯特呢就係排響第11位起步。咁啊嗱，克羅爾尋喺 Q3 當中呢就係撞車啊，最終只能夠排響第10位起步啦。侯根堡呢就係第9位嘅，表現唔錯㗎。羅神第8位，比亞斯齊呢就係排響第7位。咁啊排響第6位起步呢就係夏積，第5位呢就係佢嘅隊友韋斯塔班嘅。至於排響第4位起步嘅就係麥拿倫車隊嘅英國車手諾里斯，賓士車隊過去5站迎嚟5連勝嘅意大利車手安東尼利第3位嘅。夏美頓迎嚟呢就係喺法拉利當中嘅最好嘅正賽起步成績啊，排響第2位。至於呢就係拿素啦，第一次喺呢條賽道攞杆位，同埋亦都係職業生涯第10次攞杆位。
大家見到現場啦，都其實琴日我哋喺排位賽都提過啦，呢個場地就有陣時會有啲風嘅改變啦。咁另外仲有就係呢個高溫咧，其實咧對於比賽嘅影響將會如無意外非常之大啊。咁啊雖然普利力提供嘅策略係兩停啦，但係亦都可能會有更多嘅次數啦。咁同埋仲有就係車手點樣喺管理輪胎同埋架車嘅溫度上面咧，今站可能係非常非常關鍵。咁啊，至於鏡頭當中見到安東尼都話啦，由於賽道熱啊，尋日喺排位賽當中佢最大問題前兩個計時段啦 push 得太勁，佢哋第三個計時段啦輪胎已經 overheat 過熱㗎啦，咁導致第三段呢就冇乜好嘅成績出到嚟嘅。係咯，張學寧咁講咧，其實咧就你諗下1分10幾秒裏邊就出現咗咁嘅事，咁你諗下正賽一跑一個 sting，舉個例10幾20圈咁啊點捱咧？咁呢個真係要睇睇啊！當然正賽同埋排位賽可能個 setting 有啲唔同嘅。咁啊，至於咸美頓啦，尋日亦都係啊，前兩段其實好快㗎，甚至乎咧就領先阿拿素少少添嘅。咁啊，去到第三段啦，咁啊，亦都係輸俾阿拿素啦。一個可能係輪胎過熱嘅問題啦，另外一個咧亦都有機會咧就係個能量管理啦。始終係 Benz 嘅動力系統咧就嚟得更加之好啲啊！睇下咧就係呢一場比賽嘅冠軍獎杯，咁啊，亦都係呢隻加泰羅尼亞嘅賽道圖嘅一個嘅造型嘅。再次講下啦，呢個係第36次喺加泰羅尼亞賽道舉行嘅 F1 賽事。咁個獎杯咧，其實係用木做㗎，好靚嘅，應該窩輪啊，係胡桃木啊等等啦，好靚嘅木咧就係造成。咁當地時間咧就去到晏晝嘅3點鐘就會開始咧就係熱身圈啊！晏晝3點到啦，咁啊而家咧就係準時起步嘅。咁留意下排行第一位咧就係拿素啦，咁啊呢個亦都係拿素啦為 Benz 效力嘅第100場嘅比賽。咁啊至於咸美頓啦，亦都係第177次咧就係排響頭排起步嘅。當然啦，啱先講過咧，亦都係代表法拉利嘅第一次啦。過去佢喺法拉利車隊嘅最好嘅正賽排位成績咧，就只係第3位嘅啫。呢次終於嚟到第2位，好驚嚇，唔喐嘅點解？咁啊，至於佩洛利俾出嚟嘅常規嘅入站策略咧就係兩停啦。但韋斯塔班喺賽前嘅採訪都話，因為今日天氣熱啊，話唔定出奇制勝，用翻啲咧就係特別啲嘅入站策略啦，都有機會喺呢場比賽當中有出其不意嘅效果嘅。係啊，咁至於輪胎儲備咧，其實咧就呢班強手咧就冇新嘅軟胎㗎啦。咁啊，至於韋斯塔班咧就會多一套嘅中性胎咧，就係少一套嘅硬胎。勒克羅爾咧就有一套嘅全新嘅軟胎咧就喺度啊，因為撞過車啊。係啊，咁啊喺呢度咧就提醒大家啦，買 F1 嘅正品周邊產品就到狂飆客，可以留意下咧就係屏幕下方嘅2維碼嘅。所以咧就輪胎點樣使用啊，點樣管理啊，車啊同埋輪胎嘅溫度啊，呢場比賽真係一個好大好大嘅關鍵。哇！見到咧呢個週末入場嘅人次啊，超過30萬。咁啊，賽車運動啦，喺西班牙不嬲都係好受歡迎啦。當然咧就話 F1 嚟講咧，就特別係要拜咧，就係講緊係05、06年啦，阿隆素當時啦連續2年強勢贏到世界冠軍所賜啦。咁而家咧就現場2位嘅西班牙車手啊，一個咧就阿隆素，一個咧就係山尼斯。再嚟睇下呢就韋斯塔班，韋斯塔班就話呢架車喺呢一度啦表現好麻麻地啊，中低高速彎咧都係好線嘅。但佢亦都話咧，尋日排位賽完咗之後咧，佢發現佢嘅圈速同排頭位嘅車手嘅差距啦，比自己嘅想象係要好嘅。係啊，咁呢個唔知係咪因為都同天氣熱力等等有一定嘅關係啦。咁啊，至於積分方面啦，Benz 車隊暫時咧就係遙遙領先啦。咁啊，車手積分榜方面咧，其實咧就安東尼啦，亦都係遙遙領先啊！領先第2位嘅咸美頓咧有66分，領先隊友啦有68分嘅優勢。由於車隊有成8分嘅優勢咧，呢個週末咧好多車迷又會覺得啦，即係成個佈置啊，譬如一練啊，安東尼唔上啊，俾新人上啊，咁啊拿素好似嘅有嘅資源啊，同埋有個鼓勵啦，同埋喺排賽之後都係啦 ，Toto Wolff 鼓勵都好似係明顯啲。喺車隊嘅管理裏邊，其實希望拿素都拱翻上嚟咧，呢個都係好合理嘅做法啦。啱先阿斯頓馬田車隊嘅阿隆素咧就入到維修區裏邊啦，佢要喺維修區當中起步，因為佢咧就係更換咗動力系統嘅。留意下呢一套 Portovina 歷史上咧就25次達到咧就係71.4%嘅機率嘅，所以啦呢條賽道唔係咁容易超車啊！今日嘅起步咧就非常之關鍵啦，睇下拿素守唔守得住咧就係身後咸美頓嘅進攻。咁啊！呢週末當然啦，就喺賽前由上一站掕落嚟就係拉羅爾咧，就話即係個剎車嘅問題啦，換咗，但係咧喺排位賽裏邊咧佢叫還好啦 ，Q3 出事啊，咁啊變咗咧都可以喺第10起步。好啦，後邊嘅獎旗官咧就係揮動6旗啊！咸美頓喺呢個歷史上咧就贏過6次，
拿素喺呢度係未贏過嘅。留意下信號燈啦，2026年度巴塞羅那加泰羅尼亞大獎賽5盞紅燈着晒。熄燈起步，比賽正式開始啊！留意下呢就話拿素啦，拿素嘅起步呢暫時嚟講唔錯啦，但夏美頓呢就跟緊過嚟啊！1號彎嘅爭奪呢將係非常之關鍵嘅，安東尼利呢就係跟響後邊，跟住呢見到洛里士入到1號彎，拿素行翻嚟首線啦，暫時夏美頓就冇晒計仔啦。拿素第一位入去，跟住呢第二位呢就係夏美頓，第三位安東尼利，安東尼利啦亦都係守住咗啊洛里士嘅。韋斯塔賓喺第5位嘅位置，有部小紅牛嘅賽車啦，1號彎呢就係跑大咗啦，要行呢就係逃生通道出翻嚟，嚟到4號彎嘅位置啦。哇！見到呢邊啦，比亞斯齊相當犀利啊，就係想插韋斯塔賓，但過唔過到韋斯塔賓咯？暫時應該係過唔到啊！韋斯塔賓暫時咧仲係喺阿洛里士嘅後邊。哇！韋斯塔賓呢邊呢，順帶呢就希望可以過到洛里士，但暫時係未成功嘅。因為蘭道洛里士咧，其實咧就同咧就安東尼利喺度鬥緊啊！咁其實喺起步嘅時候，安東尼利一手啦，蘭道洛里士嗰度亦都非常之精彩嘅。咁啊，起步都尚算順利啊，完全冇任何碰撞係發生過嘅。咁啊，前排嘅車手咧靠得幾緊下㗎，洛里士而家咧就緊跟住排響第3位嘅安東尼利。拿素啦喺前邊趁早啦要拉翻開啲距離啊！佢而家領先夏美頓啦，就已經係1秒鐘嘅優勢。哇！呢邊夏積差唔多埋嚟內班嘅位置，咁啊夏積而家咧就跌到落去第14位啊！夏積今日嘅起步咧就有問題啊，跌到相當靠後嘅位置嘅。咁甚至乎咧仲係喺2架嘅 RB 車隊嘅後邊添。哇！呢度逼佢出去。暫時嚟講就問題唔大，咁啊只係略為咧就係掂到旁邊嘅草地嘅啫。咁啊係啊波多列圖啊，咁啊波多列圖而家咧就係排響第17位嘅位置。好啦，話咁快啦，第一圈嘅比賽咧已經係結束咗啦。第一位咧就拿素，第2位夏美頓，第3位安東尼利，第4位洛里士，跟住咧就係韋斯塔賓、比亞斯齊以及咧就係勒克萊爾。哇！呢邊咧我哋見到2部哈斯賽車而家咧就喺度爭鬥緊啊！2部嘅哈斯賽車幾乎咧就係並排入1號彎嘅位置。奧康以及咧就係比文嘅，奧康暫時喺前邊，隊友比文呢就喺後邊第16位嘅位置。由於個賽道咧，其實咧就經過1號彎之後，即係轉右再轉左嘅，咁所以咧攝到個內檔咧就未必可以超到車㗎。咁啊，超車模式啦，而家咧就可以開始係啟用㗎啦。咁啊，超車模式嘅偵測點啦，就大概喺第13同埋第14號彎之間嘅。除此之外，超車模式啦，單圈啊可以採用嘅充電量啦，最大咧就要多0.5架，就達到9兆焦耳。正常跑啦，單圈嘅最大充電量即係8.5兆焦耳。兼且超車模式啦，時速過咗300公里之後咧，個電機嘅衰減咧要比普通模式咧就係好好多。所以睇下今年呢個超車模式可唔可以喺呢條唔係咁容易超車嘅賽道當中啦，產生更多嘅超車機會。咁而呢場比賽其實咧，頭先提過天氣熱嘅問題咧，除咗車手比賽一定係忙碌之外咧，仲有呢場比賽真係要 mon 得好緊啦，就係車隊後邊一班嘅工作人員啦，就睇住啲傳感器啦，同埋策略師等等啦。咁啊任何溫度嘅出現問題咧，都要作出即時解決嘅策略嘅。而家拿素呢就係做咗一個最快圈速啊，1分21秒513，後邊嘅夏美頓呢大概單圈呢就慢0.2左右啦。安東尼利落後都有啲多啊，落後呢隊友拿素嘅單圈速呢就去到大概係半秒鐘左右嘅。韋斯塔賓1分22秒6，比阿拿素啱先嗰圈啊慢咗將近1秒鐘。呢邊夏積啦仲喺度努力緊嘅。咁啊夏積呢就跟住阿加斯利嘅後邊，佢呢就應該係啱啦。咁啊過咗呢就阿山尼士嘅，過咗威廉士車隊嘅山尼士。咁啊，見到何君寶都係努力咁追緊羅神啦。咁啊，前10位裏邊嘅車手咧，用軟胎起步咧，就有夏美頓啦、韋斯塔賓啦，同埋侯根寶啊。咁啊，至於排頭位起步嘅拿素用嘅咧就係中性胎，夏美頓咧就係軟胎，安東尼利、洛里士啦都係用咧就係中性胎啊。咁啊喺1號彎啦，侯根寶就試過出咗去賺到啲着數，依家紀錄在案。咁啊，預期嚟講一停就包括夏美頓啊、韋斯塔賓，應該一停嘅時間咧，相對嚟講咧就會係早啲㗎。所以咧，對於韋斯塔賓嚟講咧，而家咧暫時係穩固住第5位嘅位置嘅話咧，咁就要真係養住呢一套嘅軟胎嚟跑啦。呢邊連百特都有喎，都係1號彎喎，出咗去咧就佔到着數，都係紀錄在案。而家韋斯塔賓咁啊，暫時咧仲係領先緊身後嘅比亞斯齊，不過領先優勢咧只有0.8秒鐘嘅時間。換言之咧，就比亞斯齊啦，應該係可以用到超車模式啦，去嘗試咧就係攻擊韋斯塔賓。相反，韋斯塔賓咧距離前邊嘅洛里士咧就係爭成超過1秒鐘啊，大概1.4秒，所以韋斯塔賓而家咧就係用唔到超車模式㗎。拿素咧連續咧就係做出咧最快圈速啦，咁啊亦都拋開咗夏美頓咧就2秒鐘。咁由於個熱度嘅關係啦，咁所以咧大家就前幾車手啊一定會 mon 住咧嗰個嘅時間嘅差距嚟去駕駛嘅。
咁啊，見到呢邊呢，就係勒克羅爾，勒克羅爾呢，就而家嚟到咗4號彎嘅位置啦，就係尋日佢自己啦喺排位賽 Q3 撞車嘅地方啊。咁啊，勒克羅爾尋日賽後呢，就係承認啦係自己嘅失誤嚟嘅，咁同我哋估計嘅譬如話風啊等等呢，就冇關係啊。佢自己喺嗰個位呢，就好想再 push 下嘅，但鹹美頓就話啦呢一架法拉利賽車呢，到極限嘅時候呢，個極限嘅窗口好窄嘅，所以當時勒克羅爾自己都話啦略為激進少少，結果呢，就啱好突破咗極限窗口之後呢，架車呢就失控嘅。賽車係一個好好運動，好在咩咧？其實好坦然、好坦誠啊，因為數據咧會説明一切嘅。咁啊，至於呢一邊啦，我哋見到阿韋斯塔班啦，叫做比較艱難啦，要守住身後嘅比亞斯齊啊。勒克羅爾嚟到比亞斯齊嘅身後噶啦，勒克羅爾同埋比亞斯齊啦，都係用中性胎嘅，韋斯塔班咧響前面咧就係用軟胎嘅，所以預期韋斯塔班同埋夏美頓啦一停嘅時機啦，相對嚟講會早啲，但係會唔會佢哋有機會係要用到呢？就係呢一個嘅3停嘅策略呢？醒神好飲當然之馬，跟着嚟睇下呢，就係呢一站嘅精彩瞬間，進入到我哋嘅戰馬能量時刻。我哋睇下起步嘅慢鏡回放。咁睇翻起步咧，其實咧就見到夏美頓啦同埋拿素咧，其實係差唔多啊。留意後邊嘅安東尼利啦，佢呢個時候咧已經開始咧一路及住睇有冇空間啦，跟住咧一路壓啦，難度落嚟時嚟一路壓。咁啊壓到一個比較好嘅位置之後咧，由於呢度咧就轉右再轉左，咁喺第2號彎嘅時候咧，其實叫做攝咗內檔，就叫做守住喺後邊㗎。咁至於後邊亦都有車就走咗出去啦，再走翻入嚟啦。留意下呢邊呢，就阿勒克羅爾嘅起步方面啦，佢呢就係排喺第10位起步啊。今日嘅起步呢，總體嚟講唔錯㗎，過咗呢就係起步有問題嘅夏積。咁嚟到呢就係1號彎嘅位置啦。其實韋斯塔班今日嘅起步呢就係慢過比亞斯齊㗎，好彩佢呢就係用軟胎啊，所以1號彎佢外彎嘅位置呢就守住咗呢阿比亞斯齊嘅。再嚟睇下呢，就係夏積嘅起步明顯有問題啊！起完之後呢，佢轉數起唔到，兼且有少少跌㗎。旁邊嘅賽車喳一聲就過佢啦，所以今日嘅夏積呢，真係喺起步方面損失得係非常之緊要嘅。咁啊，佢由於一路喺度調整緊個軚盤啦，其實爭啲啦，勒克羅爾俾佢撞到啊！連續2場比賽啦，紅牛車手嘅起步都有問題啊！上一站韋斯塔班甚至乎呢，就係起步咗，車迷稱之為1米就已經係要退賽。咁啊，見到頭先嗰兩件事啊，1號彎咧出咗去佔咗着數咧，依家都係要調查嘅。3號彎呢個位啦，起步之後咧並排過啦，其實可以話係壓力係非常之大嘅。奧康同埋比文之間嘅呢一段嘅爭鬥，同隊嘅廝殺。好啦，翻到嚟而家直播嘅畫面當中，咁啊暫時韋斯塔班咧就守得住阿比亞斯齊啊，兼且呢一段啦拉開咗大概1.2秒鐘嘅領先優勢。咁啊，勒克羅爾啦同阿比亞斯齊之間亦都係變成1.1。哇！史道爾咧就依家話咧入咗去啊，依家就話咧就係個波箱有問題。咁啊，阿龍素都話啦，成個賽車周圍都有問題啊，動力系統有問題，變速箱車波箱有問題，個底盤都有問題。所以尋日大家就話：喂，史道爾你今年終於排位賽贏咗對阿龍素喎。史道爾話：有乜用啊？因為根本對於大家嚟講，個車都唔正常嘅，兩個車手根本就唔 care 呢個所謂你在前我在前嘅。咁啊，真係有啲比較可惜啊 ！Aston Martin 今年嘅發展呢邊拿素領先啊，咸美頓呢就去到2.8秒鐘㗎啦。咁啊，當然呢就比賽啱啱開始啦，但拿素都好需要一個分站冠軍呢，就為自己證明能力啦，兼且啦為自己呢就係打翻支強心針嘅。咁啊，近幾站的而且確有啲有唔夠運嘅情況啦。咁啊，試過壞車啦，壞人車就好勞氣啦，掟嘢啦。咁嗰個其實咧就 FIA 都係及住嘅。勒克羅爾嘗試上過前邊嘅比亞斯齊，哇！一個嘅遲剎車，但係前邊嘅比亞斯齊略為早剎車㗎，所以爭啲咧就出現追尾嘅情況。呢邊呢就係第12位嘅夏積。咁啊，頭先勒克羅爾最麻煩嘅地方，佢唔知道比亞斯齊會唔會變線啊，臨尾嗰度，所以咧就一路好近啦，都唔敢喐㗎。夏積應該咧就係過咗啊干納噴道之後啦，咁而家嚟到第11位嘅位置，慢慢咧就係逼近積分區啊。咁啊，夏積用嘅咧就係中性胎，咁啊同隊友韋斯塔班用嘅軟胎就唔同。韋斯塔班可能都想起步嘅時候咧略為向前搶一搶啊，但係咧就最終起步方面咧就冇乜特別嘅一個嘅超越嘅位置。呢邊勒克羅爾慢慢咧就逼近咗阿比亞斯齊，相反即係比亞斯齊啦，比前邊用軟胎嘅韋斯塔班咧就係拋開少少。當然啦，呢條賽道你跟住前車跟得太耐嘅話咧，其實佢輪胎好容易係過熱嘅。同埋咧，如果你話睇
頭先好多嘅鏡頭咧，其實個路面好似都幾跣㗎。呢邊夏積喺外彎位置冚過咗呢就係下哥拿賓道啊！咁嚟到正賽當中，似乎呢架紅牛用中性胎啦，對住中游嘅阿爾卑車隊啦，仲係有優勢嘅。嗱，克洛爾嚟啦，咁啊見到比亞斯齊呢就係守翻條慢線先，所以克洛爾呢暫時仲係過唔到前邊嘅比亞斯齊啊，但速度呢好明顯，克洛爾係更加快啲嘅。3號彎克洛爾行外彎好過啦，因為緊跟車尾嘅話呢，好容易受到影響㗎。克洛爾抽出嚟4號彎位置，兩個人鬥剎車啊！克洛爾最終4號彎入彎之前啦，就係過咗比亞斯齊。克洛爾嚟到第6位。咁都係車嘅實力㗎，你睇到其實咧，真係純個速度咧就已經冚過咗個麥拿倫。呢一站法拉利帶嚟好多升級，好明顯啦，呢啲嘅升級咧就係起作用。呢個就睇翻夏積，咁啊前邊就連巴特。大家都係紅牛體系嘅車手啊！今年夏積呢就係2年級生，第2年參加 F1 全賽季嘅賽事。前邊嘅連柏特呢，今年就係1年級生嚟嘅。但係喺呢條賽道當中啦，跟車唔係咁易啊，因為好多呢啲嘅中高速彎啦，其實一跟車啦，前車嘅亂流影響啦，就會影響到咧後車嘅整體嘅下壓力嘅穩定性。咁同埋真係喺有啲彎角見到架車，即係唔係一架半架，好多架都係喐得好緊要架車。不，大家仲係可以對比一下呢，就係紅牛呢個 RB22賽車啦，佢嘅成個嘅尾翼嗰個低阻設計啊，掀起身嘅方式同埋掀完之後呢，你都感覺到佢應該帶嚟嘅低阻效果呢，就係非常之高嘅。呢度有4段嘅低阻路段啊，大直路就係其中嘅一段。夏積爭0.4秒鐘，慢慢貼近前邊嘅連柏特。嚟到直路尾，夏積要唔要抽出嚟啊？連柏特呢就係守防守線啊，雖然都係紅牛體系嘅。但係啦，絕對唔手軟㗎，最終呢就係封咗夏積條線路啊！夏積呢次嘅超車嘗試呢就係失敗嘅。咁夏積同比文呢就試過喺12號彎有啲呢就逼對手出去嘅情況，咁都係記錄在案。咁啊，另外仲有波多列圖亦都有咁嘅情況。係啊，佢同阿奧康。咁呢邊呢就有兩部阿爾卑嘅賽車啦，分別排喺第12同埋13。哥南賓道呢就係領先隊友加斯利。咁啊，蘭女士就被問到呢個輪胎同埋個節奏點，同頭先講一樣啊，到處都係好線。韋斯塔潘呢就暫時係穩得住第5位嘅位置啊，所以佢用軟胎嚟講啦，佢整體嘅呢個一停嘅時機呢就可以考慮下，咪可以推後啲啦。同埋佢因為呢就冇緊貼前邊嘅洛里士啦，所以個輪胎嘅溫度呢相對而言應該係比較好控制嘅。至於夏美頓都好明顯啊，即使用軟胎啦，一個可能係速度嘅問題啦，第二個啦，佢都唔想太呢就係 push 嘅賽車啦，費事呢就令到呢一套軟胎呢過早衰退得太緊要。所以暫時咧就前數位嘅車手啦，都係好穩定嘅。咁至於克羅爾當然仍然喺度講緊路。咁啊，下邊嘅時間咧就喺一組廣告啊，廣告翻嚟之後咧睇睇軟胎嘅入站窗口啦，可能會到㗎。廣告之後見。九江雙蒸，廣東體育頻道白酒品牌戰略合作夥伴。九江雙蒸，純糧，蜜香。醒得快，廣東的雙蒸，世界的蜜香。松點影像，記錄精彩生活。
点影像，國睇粵超飲王老吉，王老吉邀你收睇精彩賽事。有骨氣更硬氣，玉能正骨水，一瓶在手，傷痛無憂。好例牌好米都唞唔上嚟等胸悶氣短嘅症狀呢？請用益安寧丸。你有冇入睡困難、容易醒咗再都瞓唔翻等失眠嘅症狀呢？請用益安寧丸。你有冇唔想喐，一喐就攰，行幾步就要停一停等神疲乏力嘅症狀呢？請用益安寧丸。益安寧丸獲得中國發明專利，一種治療冠心病嘅藥物及其製備方法。百年益安寧丸，祝你心臟平安。益安寧丸獲得中國發明專利，一種治療冠心病嘅藥物及其製備方法。百年益安寧丸，祝你心臟平安。而家我哋見到咧就咸美頓啱啱完成咗一停嘅，咁啊用軟胎起步嘅咸美頓咧第12圈咧已經係入站，出翻嚟之後咧，暫時咸美頓咧就係排響第7位嘅位置，而家咧就落後第1位嘅拿素咧就係26秒啊，咁啊至於呢一站咧入站嘅淨損失咧就係22秒鐘，入一次站淨損失嘅時間咧就係22秒，羅神啦喺呢個時候咧亦都係入站啦。咁啊，停留時間6.3秒，當然唔理想啊！咁另外仲有就係萊爾亦都一路追緊韋斯特班，咁韋斯特班亦都話就好掙扎啦，同埋話架車搖晃得好緊要。So Lewis in. He's probably going for a 3. 咁啊，阿拿素咧就喺個 team radio 話俾車隊知啦，佢估計咸美頓呢個時候入啦，好有機會可能會用3停嘅策略啊，因為好早啊，真係。同埋亦都真係好講架車啊輪胎嘅溫度嘅情況啊。咁啊，對於咸美頓嚟講咧，就中性胎同埋軟胎咧都有剩㗎，有新嘅擺喺度嘅，2套嘅新嘅硬胎，1套新嘅中性胎。係啦，呢邊咧就阿拿素啦，亦都係入啦。咁啊，拿素咧就應該係想防咧就係呢一個咸美頓嘅 undercut 㗎。其實拿素用中性胎啦，正常嚟講就唔一定要咁早入嘅。咁但係有機會啦，佢真係想防咧就係咸美頓嘅 undercut。韋斯特班已經入咗嚟。好明顯係對標住咧就係咸美頓嘅策略㗎。咸美頓唔入，相信拿素而家亦都係唔入，因為佢節奏係唔差嘅。咁啊，韋斯特班入咧就比較正常啦，因為佢係軟胎起步嘅。咁啊，安東尼利依家就成為咗帶頭者啊。咁啊，韋斯特班出翻嚟之後咧，就應該可以喺翻咧就話呢一個嘅後根堡啊下積嘅後邊嘅。咁啊，呢一度入站淨損失22秒鐘，韋斯特班出嚟喺第9位，咁啊喺呢度有後邊連伯特都過埋啊，連伯特都過埋。咁啊，睇下咧就係兩位紅牛體系嘅車手連伯特同埋夏積喺韋斯特班最近嘅時候啦，會唔會略為比較爽快啲讓一讓啊？咁都提過啊，就起步嘅時候啦，韋斯特班啦、咸美頓啦，依家第7位後根堡咧都係軟胎起步嘅。嗱，見到咧就係拿素啊，落後第1位嘅隊友安東尼利係16秒啦。按照呢度入站淨損失22秒嘅話咧，咁啊安東尼利呢個時候入出翻嚟之後啦，都會起翻拿素嘅後邊嘅。咁啊，奧康波多列圖事件就喺12號灣逼對方出去嗰啲咧，就唔需要進一步調查啦。嗱，咸美頓啦，呢個時候咧就係落後啊安東尼利17秒鐘啦。換言之，安東尼利入站出嚟啦，都會跌翻喺咧就係咸美頓嘅後邊。所以 Benz 咧就而家應該用拿素啦去對標咸美頓嘅策略。安東尼利睇下佢策略點樣安排啦。咁亦都睇下輪胎嘅衰減情況會係點啦。哇！你都唔好話用中性胎用軟胎，其實一停嘅窗口係差唔多㗎。係咯。難道攞呢次停留唔錯啊，2.2。咁啊，應該係用翻套嘅硬胎啦。而家拿素、咸美頓、洛里士啦，都係用呢個白色嘅硬胎嘅。嗱，韋斯特班入去啦，換嘅咧就黃色嘅中性胎。韋斯特班中性胎方面有2套新嘅嚇，而家咧就係2套新嘅第1套，咁啊仲有1套新嘅硬胎。咁入站嘅關係咧，就安東尼帶頭啦，依家第2位變咗係勒克萊爾啊，咁啊比阿斯齊喺第3位。換言之，韋斯特班如果係3停嘅話啦，下一停有機會嘅話咧，輕車啦可以試下用咧就係用翻中性胎啊，因為佢起步係軟胎嚟嘅，已經係達到咗咧就係一站用2個乾胎配方嘅呢一個嘅賽例㗎啦。咁啊後根堡亦都係停留時間都唔錯啦，亦都已經換咗胎。其實 Benz 都幾聰明啊！拿素嘅策略係對標咸美頓嘅，安東尼利另外一個策略呢邊韋斯特班咁啊要過阿連柏特㗎啦。I was managing in that first stint. Could have given me the heads up. You've exposed me to Kimi now. I don't think it's going to be long for everyone. I need an update on the plan then. We moving towards the breeding thing.
So still on plan here, George. Nothing to worry about here. 咁啊，嗱，上咧同車隊討論緊個策略啊，就講到一啲位置嘅問題。咁但係就亦都見到阿德尼咧同佢講啦，就唔需要太過擔心，暫時一切都係正常。咁啊，呢邊咧就話安東尼利入噶啦，包括咧就比亞斯齊亦都係入，安東尼利出嚟啦，應該會喺翻阿咸美頓嘅後邊嘅。比亞斯齊呢個時候啦，亦都係入站啊，同阿安東尼利呢就係同圈入站嘅。咁啊，同蘭道女士一樣啦，就停留嘅時間都係靚啊，2.2秒。咁啊，安東尼利出到嚟之後呢，就喺第4位啊，喺翻咸美頓嘅後邊。咁啊，至於而家排響第1位嘅勒克羅爾啦，用中性態到現時為止呢，仲係未入站。艾邦起步程序有問題，不過呢就喺賽後先至會係打嚟啦。勒克羅爾呢個時候啦，亦都係入站。呢一站真係啊，用中性胎同埋用軟胎起步啦，總體嘅一停窗口係差唔多。咁同埋熱到咁緊要啦，真係亦都要睇下個車嘅 setting 啱用咩胎啊。用軟胎起步嘅韋斯塔潘同埋咸美頓呢，就比較多剩翻落嚟嘅輪胎選擇啊。如果即係話咧，其實個熱度去到咧就軟胎同中性胎可能個衰減程度速度係差唔多啊。And Box Charles Box, we have the gap to cover Piastri. We don't care about Piastri. Let's look for the head if we have the pace. 咁車隊要留落去就係入嚟啦，咁就話要係管理咧同比亞斯齊之間嘅距離。咁留落去嘅回覆就話我根本就唔 care， 唔理啦，唔關心啦，我同比亞斯齊嘅距離。嗱，克羅爾呢個位置啦，如果入站之後出翻嚟啦，就應該會喺比亞斯齊嘅前邊，韋斯塔班嘅後邊，因為下職啦，亦都應該要準備入站噶啦。因為隨住安東尼呢入站咧，其實依家紐雷係帶緊頭啊，所以你見到佢係催谷緊嘅。好啦，夏積呢個時候咧就果然亦都係入啊！夏積今日嘅起步咧就認真係麻麻地啦，用中性胎換翻一套嘅硬胎先。咁啊，2.7秒嘅停留時間都算係 OK 嘅。而家咧就相反，即係去睇睇啦，克羅爾入咗去出嚟之後嘅情況啊！理論上就應該喺比亞斯齊嘅前邊嘅。哇！艾邦係山尼斯有問題，都係講緊起步嘅程序喎。咁起步程序係偷跑啦，因為停車格停得唔靚啦，唔啱啦。咁呢邊咧就保達斯啊，車隊咧就要佢係要退出比賽噶啦。嘅車遇到問題啊！好啦，嗱，羅爾入去啦。嗱，羅爾入。咁而家咧就佢領先緊比亞斯齊25秒，咁而呢一套嘅入站淨損失咧就係22秒，所以如果係法拉利整體嘅換胎正常嘅話咧，咁克羅爾咧就啱好出翻嚟之後咧，會繼續處於呢就係韋斯塔潘同埋比亞斯齊之間。如果即係話啦，雖然係第10起步啊，但係羅爾第一個 sting 咧係做得唔錯㗎，因為佢出翻嚟嘅話位置係 OK 嘅話咧，其實已經係賺咗啊。咁同埋仲有就係佢喺前面啲揸車手當中，佢係最遲一個入站嘅。啱好咧就韋斯塔潘係過咗嘅，咁而家比亞斯齊咧就啱啱入到大直路當中，所以克羅爾咧就的確啦啱好喺比亞斯齊嘅前邊啊。咁其實咧就韋斯塔潘入組都有好處嘅，之前佢已經俾勒克羅爾咧就追到壓力好大㗎啦。咁但係佢先入嘅話，咁而家出翻嚟啦，暫時同勒克羅爾咧就拉翻開一段嘅差距。大部分嘅車手咧都係用硬胎嘅，用中性胎嘅咧就有韋斯塔潘。咁以及咧就係中性胎起步但未入站嘅連伯特，以及咧就係比文嘅。就算係咸美頓啦，佢用軟胎起步啦，咁一停都已經係換上咗咧就係硬胎噶啦。我諗紅牛車隊可能會為韋斯塔潘考慮啦，就算係二停都好啊，都可能啦會採用翻咧就係中性胎。咁暫時咧就比亞斯齊啦，同埋勒克羅爾有1.5秒咁上下嘅距離啦。咁拿素而家領先咸美頓呢就暫時只係大概1.8秒鐘。比亞斯齊呢就追緊上嚟啊！而克羅爾啦，而家距離前邊嘅韋斯塔班嘅差距呢就拉開到大概8.3秒鐘。所以韋斯塔班呢就一停嘅時機啦，算係唔錯嘅。咁呢邊下職啦，亦都有一個嘅超車超越咗羅神啊，小紅牛車隊嘅羅神。咁而家下職咧就嚟到咗第9位嘅，應該係第10位嘅位置啊！佢仲可以追入比文啊！鏡頭當中見到呢就嚟自紅牛車隊嘅下職。
咁啊，用一套新嘅硬胎，就係過咗阿比文，比文暫時未進行一停啊，依然係起步到而家仲喺度用緊嘅中性胎。有啲風啦、線啦，所以呢啲短兵相接咧，車手要極度小心啊，因為有咩揩碰就麻煩。不過咧，就呢兩個人短兵相接嘅時候啦，因為輪胎根本唔喺一個嘅狀態裏邊啦，所以見到阿比文都冇太夾硬嚟啊。咁而家咧就安東尼咧落後緊啦，佢嘅隊友咧就係拿素有7.8秒，咁啊落後啊咸美頓咧都大概有6.1秒鐘嘅時間。馬姐依家嘅前邊咧就會係連巴特，呢度見到比亞斯齊。比亞斯齊啦，慢慢咧就俾阿勒克羅爾都嘅拉開少少啊。當勒克羅爾跑順嘅話呢，呢一站呢一條賽道啦，就應該係啱啱迎嚟咧就唔少空氣動力學部件升級嘅法拉利嘅賽車啦，係嚟得更加快嘅。咁較前就1秒半左右啦，依家去到咧1.7啊，又都有1.8秒啊咁樣啦。今年嘅法拉利賽車型號咧就係 SF26啊，尾彎。咁舊年呢，就比亞斯齊啦，喺呢一度咧就係 Pole to Win 嘅，又攞杆位啦，兼且咧就贏到咗分站冠軍啦。咁而今年呢，暫時咧就排響第7位。頭先喺直路嘅極速咧，就似乎係比亞斯齊嘅車快啲嘅。羅神呢邊啦，亦都係過咗阿比文啦。咁啊，羅神亦都嚟到積分區啊，喺第10位嘅位置。對於比文嚟講啦，輪胎衰竭得非常之緊要啊，應該要快啲去進行一停噶啦。咁啊，按照佢咁晏先一停嘅話，唔通有機會諗住用硬胎去跑到完，用一個一停嘅策略？但係一停嘅話咧，喺呢度真係會比較艱難。係啊，咁我亦都提過啦，就真係車都要好小心咁啦，就係監管住啦、管理住啦輪胎嘅情況同埋個車嘅情況。咁而家咧就嚟到一個僵持嘅時刻，好明顯啊！咁啊進行咗一停之後咧，拿素咧都冇催谷架車嘅，所以佢而家依然係保持住領先咸美頓1.8、1.9秒左右。佢應該係做緊輪胎方面嘅管理啊！我諗到二停嘅窗口之前啦，拿素先至會相應提速，咁啊為佢嘅二停咧拉翻開一啲嘅優勢啊，進行呢個戰略嘅部署。呢個喺呢一站咁樣嘅路面溫度熱度嘅情況之下係必須。前排嘅車手啦，其實而家互相之間咧就係相安無事啊，各跑各嘅。拿素領先咸美頓1.9，拿素領先安東尼利5秒鐘，安東尼利係領先洛里士2.3，洛里士係領先韋斯塔潘4.4，韋斯塔潘領先阿勒克羅爾7.6，所以大家基本上各跑各嘅。而家最緊要做輪胎管理。而比較明顯見到個車尾咧就係比亞斯齊啦，咁但係咧就都叫做又拉開啲啲。Okay, Frank, as is an instruction, we need to switch cars into turn 1, please. Switch into turn 1. Switch cars. Haytham, into turn 4, please. Turn 4, switch the cars. It's 咁 one 啊， of the 車隊叫 signals. 哥立賓道咧就最初話1號彎，跟住又話4號彎，咁就要互換位置。咁啊，哥立賓道點解啊咁樣啊？加斯尼而家排響第12位嘅位置㗎。咁啊，應該搞掂咗啦。應該係一個相對延遲咗嘅 Team Radio 啊。咁啊，大家頭先睇翻阿拿素出尾彎咧，其實架車都係喐得都幾緊要啊。所以啲車手講翻報翻嚟係啱嘅，即係真係喐得好緊要，個路面其實都幾線。所以油門咧就真係盡量要再細膩啲，保護翻個後胎先，因為實在個路面溫度太高啊！而家氣溫咧就係講緊係31度啊！咁因為陽光燦爛啦，所以路面溫度咧而家咧就嚟得更加之高嘅。咁而家咧就係巴塞羅那當地咧就晏晝嘅時間嚟嘅。咁啊風速咧就係每秒2.4，路面溫度而家咧就係去到50攝氏度。啱應該韋斯塔潘係嘛？就話係 C 計劃喎。C 計劃會唔會係一個3停嘅策略啦？喂呀，黐埋嚟抽咩事咧？見到就係下積過咗連巴特。其實而家咸美頓同阿拿素之間啦，車隊應該係計緊策略啊，因為呢個兩個咧就係好明顯爭冠嘅對標車手。咁啊，咸美頓都做咗個最快圈速，亦都揭示咗拿素啦，都係喺度管理當中。咁啊，咸美頓而家如果能夠係 keep 住同阿拿素2秒鐘左右嘅話啦，都算係唔錯噶啦。起碼二停咧都仲有機會啊。Happy with pushing. Hey, firm, Kimmy. Good lap times. 阿 Kimi 就問啦，需唔需要吹谷下咁樣？
咁啊，邦奴科佢 OK 啊，俾啲好嘅圈速我睇下。安東尼你而家落後啊，咸美頓啦，大概4秒鐘啊。咁啊，佢應該係感覺個輪胎都還可以啦，先至會提出，喂，我哋要唔要 happy 啲嚇，去試進行 push 咧咁樣。如果係 push 到啊咸美頓嘅後邊啦，咁啊咸美頓嘅壓力其實就大啦。對於法拉利嚟講咧，佢哋嘅策略制定咧就要瞻前顧後啦，又諗過唔過到阿拿素，又諗下會唔會過唔成功，又俾後邊嘅安東尼嚟偷到雞啦。咁而安東尼後邊又唔係勒克羅爾喎，因為嗰個咧就係蘭道羅里士啦，跟住韋塞班啦，跟住都係幾遠嘅時間咧先至係勒克羅爾啊。安東尼當然都要留意下身後嘅洛里士嘅，兩個人只係相差2.4秒鐘嘅。而家圈速方面啦，拿素呢就係1分22秒5，咸美頓1分22秒7，安東尼1分22秒1，的確呢而家呢就開始係 push 緊嘅啦。咁其實包括韋塞班1分22秒8，其實都喺呢一個區間裏邊，大家都喺呢個區間裏邊咧管理緊輪胎，大家都唔 push 嘅，大家跑嘅都係同一個好相近嘅節奏。咁見到羅神啦、侯根堡啦同埋加斯利。咁後邊仲有哥拿賓道咧，4架車都算係近啲。咁啊見到就侯根堡亦都用一個唔同嘅線路啊，咁盡量唔好走入咧前車嘅一啲污糟嘅氣流嗰度啦。雖然一定有噶啦。侯根堡咧就追阿羅神啊，奧迪賽車追緊前邊嘅小紅牛嘅賽車。哇，越嚟越近啊！咁啊，奧迪咧就前身啊，就係呢個嘅Alfa Romeo 啦。咁然後咧，但而家咧就用咗佢哋自然嘅動力系統嘅。咁啊，據聞咧就國際聯主席蘇拉耶姆話，下一代嘅引擎咧，可能希望咧就係自然吸氣啊。佢希望呢一套嘅系統咧更加簡單啲、可靠啲、輕啲。但似乎奧迪咧就唔係咁認同啦，因為奧迪一直啦喺呢個小型嘅渦輪增壓方面咧，包括係以前跑勒芒又好，佢哋嘅民用車都好啦，其實佢哋係研發得唔錯嘅。所以咧，奧迪有少少唔同意見啊，其他車隊反而咧就問題唔大嘅。咁就韋塞班嗰邊咧，即係話勒克羅爾喺後邊，但係仍然咧就喺佢嘅呢場比賽裏邊嘅。咁啊，勒克羅爾其實都 push 架車最快啊！暫時全場前排車手裏邊呢，個圈速快嘅咧就係勒克羅爾啦，1分22秒0嘅。勒克羅爾似乎好想往前追嘅。咁啊，連伯特都入咗去啦，呢度繼續見到咧就係侯根堡咧追住羅神，其實真係好近啊！睇下幾時有機會咧可以係攻擊。連伯特咁啊，呢個係佢呢一場比賽嘅一停嚟嘅，應該要換一套嘅硬胎出翻嚟。咁啊，66圈23圈入站嘅話咧，呢度有機會係嘗試一停嘅策略啊。係啊，睇下呢套嘅硬胎啦，佢嘅管理究竟係做得點啦？因為入一次站啦，就要損失22秒鐘。咁啊，連伯特呢就係希望啦，整體嘅節奏慢啲，但入少一次站啦，可以係賺翻啲22秒翻嚟。呢個就睇下車隊點計數啦。前邊嘅咸美頓同阿拿素之間呢，仲係大概2.3秒鐘嘅差距啊，兩個人嘅節奏係差唔多嘅。洛里士第2位嘅咸美頓，其實總體嘅節奏都同第5位嘅韋塞班係差唔多。哇！喺拿素啱先呢圈更加慢啊！拿素啱先呢圈做到呢就係1分23秒2㗎，比前邊1分22，比後邊1分22秒9嘅咸美頓呢，仲要慢咗0.3。應該都係管理緊輪胎啦，呢個應該就唔係話速度快慢嘅問題，只係管理輪胎嘅時候呢，節奏嘅一啲變化啫。勒克羅爾嚟緊啦，勒克羅爾而家呢就好想催谷嘅賽車啦，去追前邊嘅韋斯塔班。呢邊見到阿侯根堡呢就嚟緊啦，但阿羅神呢就係行咗一條防守線嘅話，暫時呢就守住咗阿侯根堡嘅。侯根堡食翻個內檔先。抽翻出去外邊，3號彎唔好緊跟前車啊，緊跟前車啦，下壓力係會損失得非常之緊要啊！留意下身後嘅加斯利啦，亦都係嚟緊啦。侯根堡進攻之餘，都要注意下去防守身後嘅車手。咁呢個彎角裏邊咧，亦都係咧就行一個唔同嘅路線啦。兩個人嘅處理係唔同嘅，某程度上咧，亦都有機會咧就係後邊嘅侯根堡啦，盡量唔想貼得前車嘅線路一模一樣啊，以免係譬如話容易俾前車後方嘅熱浪影響輪胎溫度啊，兼且氣流影響嘅。咁就侯根堡應該投訴啦。頭先呢，就係阿羅神啦，喺大直路嘅時候咧就一路係剎車嘅時候仲喺度轉向。因為按照 F1 而家嘅攻防嘅規則嚟講咧，剎緊車嘅時候咧就唔可以變向噶啦。咁頭先的而且確咧就喺臨入1號彎之前咧，佢一路向右行噶。咁啊，侯根堡真係留意下身後嘅加斯利啊，加斯利係追到埋嚟嘅。
一旦侯根寶進攻無果又影響速度嘅話呢，咁啊後邊嘅加斯利啦，隨時可能係螳螂捕蟬，黃雀在後，過咗侯根寶嘅。咁啊呢次過尾彎嘅時候咧，就三個車距離遠啲，但係侯根寶又再次咧係開始靠近。嗱，安東尼利一輪嘅 push 之後啦，同阿咸美頓之間嘅差距啦，而家係縮窄到大概2.3秒鐘左右。但安東尼利都要留意下輪胎溫度啊！佢尋日自己都話自己排位賽嘅飛馳圈啦，最大嘅問題啦係 push 得太狠啊，導致輪胎到第3個計時段啦已經係過熱。咁啊呢個都符合佢嘅駕駛風格嘅。留意下咧，就話洛里士啊，個輪胎其實兩邊都磨咗唔少胎膠出嚟嘅，尤其是內側啊。佢呢套硬胎跑咗12圈啊，但佢磨損嘅程度咧已經係幾嚴重下嘅。咁所以呢站咧，其實咧就真係比想象中係嚟得複雜嘅。呢一站某程度上都算係呢個補胎大戰啊！冇錯，睇下邊個可以保護條輪胎啦，有一個更加持久嘅性能。呢邊被套圈車略為讓一讓先，睇下侯根寶呢一套係咪頭先嗰下一路向右向右？係啊，其實係剎車點嚟嘅。一向右咧就變咗窒住咗侯根寶套氣啊！侯根寶先變剎車點，對方右變，呢下就另外一下啦。呢個係另外一回事嚟嘅。應該係啊波多列圖啦，以及啦奧康。咁就拿蘇就話可能係前碌啦，覺得有啲即係比較弱啊。前碌喺呢條賽道最大壓力咧就係左前碌，特別係3號彎啊、4號彎啊、1號彎啊、尾彎啊，對於左前碌嘅壓力咧都係非常之大啊。當年揸麥拿倫嘅咸美頓喺呢度試過去到比賽嘅尾段呢，喺3號彎係直接爆胎撞牆。咁啊，好睇咯。咁啊，有啲車咧亦都開始係靠近啊，像安東尼利同咸美頓啦。1.3，洛里士同安東尼利啊1.7。係。咁啊嗱，克羅爾同阿韋斯塔班就未夠近嘅。韋斯塔班用緊係中性胎啊，二停就一定係二停噶啦，就睇下韋斯塔班二停究竟換硬胎，抑或係換中性胎，抑或真係用3停呢？佢仲有一套新嘅中性胎，亦都有一套新嘅硬胎。嗱，較早前第一個 Sting 咧，見到啲車即係喺啲彎角就比較跣啦。咁呢段咧，其實咧大家會見到啲車係揸得比較小心啊，好明顯地。中間呢一段就真係以軟胎為主噶啦。嗱，咸美頓咧就軟胎起步啦，11圈咧就已經係入去換胎噶啦。安東尼利中性胎起步，14圈入去換胎。換言之咧，安東尼利而家嘅輪胎咧就硬胎嘅使用情況咧，要比阿咸美頓咧就係少用咗3圈，即係狀態要好3圈。咸美頓入去喎，又搏數喎，哇！咁啊真係咸美頓3停噶咯喎，係好有機會係3停噶。咁啊頭先拿素都講過呢個問題啊，咁究竟拿素會唔會跟住入嚟咧？不過咸美頓啦，仲有一套全新嘅硬胎嘅，呢一套中性胎嚟㗎係嘛？2.6秒鐘 OK 㗎。咸美頓中性胎嚟㗎，咸美頓咧就係用咗一套全新嘅中性胎出翻嚟，因為賽前佢有一套全新嘅中性胎嘅。佢同韋斯塔班一樣啦，都係軟胎去進行起步，即係等於而家咸美頓其實3個乾胎配方正賽都用晒嘅。冇錯，咁就依家係落到去第7個位置。佢用中性胎，咁啊而家咧就66圈嘅比賽先跑咗28圈，極大可能咧佢係一個3停嘅策略嚟嘅，一半都未到啊，一半都未到。好啦，咁啊而家 Benz 方面，拿素要唔要回應啦？拿素之前養胎養得算係唔錯嘅情況下，要唔要回應啦？似乎同第一個星會又唔同喎，真係要計算下喎。係啊，拿素之前同車隊討論過要唔要3停啊？你要3停嘅話呢，其實而家開始係一個窗口嚟㗎啦，因為後邊嘅車越嚟越輕，因為油量慢慢消耗，越嚟越輕嘅情況之下呢，輪胎嘅壓力個磨損呢，個速率係冇咁高嘅。係。咁就依家拿素後面安東尼利啦，2.8秒。咁啊，安東尼利如果呢個時候入站嘅話呢，就會落後翻啊咸美頓呢就係1.7秒鐘。所以睇下 Benz 點計數啦，要唔要拿素入站？
互應翻呢一個咸美頓嘅 undercut， 咁然後繼續保持翻喺咸美頓嘅前邊啦。如果呢一圈唔跟進嘅話呢，就叫做唔回應㗎啦。亦都有可能啦，就睇輪胎嘅狀況。如果係個輪胎仲 OK 嘅，拖多幾圈，咸美頓嚟緊呢度啊！哇，真係相當快啊！咸美頓。其實頭先睇嗰個鏡頭知道架車有幾快啊！係啊，咸美頓而家咧就狂追緊前邊嘅比亞斯齊。So update, Lewis will be on A3. We are still racing at Norris, so we need to keep these lap times going. 咁就德尼就話翻俾阿拿素知啦，就咸美頓應該係3停㗎啦。咁而家咧我哋都要睇住啦，但係難度落里士嘅。3停嘅話咧，咸美頓要揸快啲啊，所以佢啱先啦喺3號彎好強勢啊，利用輪胎嘅呢個嘅優勢啦，因為比較新嘅優勢啦，外彎咧就係冚咗啊比亞斯齊嘅。咸美頓而家喺第6位，3停你就要揸快啲啦，就唔可以話好溫和管理輪胎啊。咁啊，現場嘅鏡頭頭先呢，就導演都做得非常之靚啊！咁喺看台嗰個鏡頭，你可以睇到哇，一分原來直路嘅衝埋係咁快嘅。即係有時電視轉播特別對住直路嗱，呢啲咁嘅垂直差唔多垂直鏡頭，你覺得個車唔快，其實好快嘅。So give me black and white flag for track limits. So no more of those, please. Otherwise, it's 咁就 Kimi 咧就黑白旗啊，咁啊4個轆出白嘅，出得太多，咁要小心啦。唔好再嚟啦，再嚟嘅話咧要被罰5秒鐘啦。好啦，咁啊而家韋斯塔班亦都係入啊，韋斯塔班亦都極有可能係3停嘅。咁而家睇下啦，呢一套嘅中性胎換咩呢？係咪換硬胎呢？係啦，硬胎嚟講咧就係比較，哎呀太慢啦，左前胎嘥咗時間啊，4.5秒鐘啊，比常規時間起碼算係多咗1.5秒鐘。嗱，用硬胎咧叫做進可攻退可守啊，因為如果你要繼續嚟埋3停，甚至乎唔3停2停嘅話咧，咁其實呢一套硬胎係有機會可以跑到尾嘅。我出翻嚟喺第7，咁啊後邊嘅下積嚟嘅隊友。咸美頓就即刻啊！頭先阿張亮都提過，咁啊做咗個最快圈速。嗱，韋斯塔班就損失時間啦，但冇損失位置啦，因為佢而家落後第6位嘅比亞斯齊16.1，所以啱先多過1.5或者2秒鐘嘅換胎時間，對個位置又冇乜影響。都要講求個間隙啦，同埋運數嘅。嗱，而家咸美頓同阿韋斯塔班都係進行咗2停啦，但兩個人因為唔同嘅輪胎啦，所以咧就戰略空間嚟講咧，韋斯塔班靈活啲，佢有機會係3停。但如果唔需要嘅話咧，佢亦都有機會係2停，因為佢呢套硬胎。咸美頓就唔同啦，佢而家呢套係中性胎嚟嘅，所以係好大機率一定係要3停嘅。特別係以今日嘅天氣啦。而家睇下 Benz 嘅兩位車手點啦，會唔會好快內鬥啊？安東尼嚟到拿素身後0.8嘅咯喎，哇！冇諗到啱先覺得比賽都有啲平淡，而家開始有啲暗流湧動啦。咁啊，何金輝入咗去咧就停咗好耐。右上角嘅鏡頭仔唔喐得，右上角呢就係奧迪車隊嘅德國車手侯根寶啊，但係大鏡頭更加緊要啊！安東尼利距離嘅拿素只係0.7，安東尼利圈速係2分22秒5啊，上一圈咁啊，拿素係1分23秒6，安東尼利係快啲嘅，安東尼利嘅輪胎呢要比阿拿素呢就係新2圈左右。咁啊，何根寶有啲問啊，因為咧見到工作人員攞吹風機咧，就吹入個風口嗰度。咁啊，咸美頓而家咧就落後啊拿素大概16秒到啦。換言之咧，就安東尼利如果而家入站嘅話，出翻嚟之後咧會跌到落去咸美頓嘅後邊。咁啊，拿素前面仲有慢車添㗎。但咸美頓咧就應該係3停嚟嘅，所以咧 Benz 方面要計清楚啦，要有啲戰略定力先得。如果你真係2停嘅話咧，你係淡定啲嚟，會唔會進攻咧？所以我話而家好戲上演啊！安東尼利唔聲，咁啊而家咧就已經嚟到咗第2位嘅位置，兼且咧就係追到阿拿素嘅身後。咁啊，再重申啦，今個週末咧，其實咧就阿拿素揸圈數比安東尼利多啊，因為一年咧就 Benz 嘅安排咧，安東尼利係冇上到嘅。咸美頓而家嚟到隊友勒克羅爾身後咧，就其實已經係相當之近㗎啦，過咗啊！我諗啊，勒克羅爾咧都讓啊咸美頓過，因為咸美頓爭緊嘅名次啦，同阿勒克羅爾係完全唔同嘅。勒克羅爾冇理由阻啊咸美頓發達嘅。咁暫時呢個望落去輪胎嘅情況都 OK 嘅前胎。20.9 Charlie's in front. 就問啦，different start. 問阿 Santi 啊，咁啊要做咩圈速左右啊？咁啊1分20秒9左右啦咁樣。同埋呢個係一個延遲咗嘅 team radio 嘅，當時仲話勒克羅爾喺前面嘅。哇！呢邊我哋睇下 Benz 嘅內鬥啊！
韋斯塔班喺呢一度迎嚟職業生涯第一個嘅分站冠軍，當時就因為起步之後呢，當年嘅咸美頓同阿羅斯堡呢喺4號彎嘅位置撞車。咁啊，相信拿數啲車迷咧都戥佢係心急啊，因為咧就走唔甩啊。咁啊，而家車隊啊讚翻啊克羅熱啦，啱先讓啊咸美頓啦一個非常之好嘅隊內嘅合作，一個好嘅 teamwork。係啊，咁由於今個週末就亦都喺 Q3嘅時候，阿克羅熱出咗事啦。其實呢場比賽嘅策略兩個有少少唔同。安東尼利嚟緊，安東尼利嚟緊，拿數開始放 Benz 嘅內鬥開始啊！暫時嚟講咧，就有拿數守翻住，哇！跣咗出去，見到咧就係安東尼利啦，都1號彎幾浪下，直接咧就係擒呢一個嘅路肩位啊！哇！安東尼利真係完全唔客氣啊！有機會接近嘅話啦，就希望可以進攻啊！ Toto Wolff 條尾應該即下啦。嗱，呢個4號彎啊，當年咸美頓羅斯堡啦，就喺呢個位置撞車㗎。哇！而家 Toto Wolff 都心跳加速啊，會唔會 Team Radio 提醒咗兩位嗱，小心啲啊！但真係啊，安東尼利真係唔聲，呢個時候就係爬到嚟第2位嘅位置啊！其實今個週末你都見到佢咧不斷喺度進步緊嘅，第1年冇上，2年好似唔正常，跟住去到3年一路已經上緊啦啲圈速。同埋睇翻今年啦，有幾站比賽咧，其實佢排位賽嘅速度一般，但佢正賽嘅節奏其實係越嚟越好，越嚟越好咁上緊嚟。咁啊，拿數都話之前邁阿密大獎賽啦，曾經因為個車唔順啦，用過咧就係安東尼利嘅調教啦，之後都一直沿用，但後嚟慢慢發現啦，唔啱自己㗎。Give me a reminder for track limits. Let's not take any risks. 咁就邦寧頓再次提翻安東尼利啊，唔好4個6出8界。係啊，罰5秒鐘就非常抵㗎啦！你而家鬥到興起，跟住話俾你知罰5秒，咁啊等於你嘅戰鬥就結束咗㗎啦。咁仲要攝個蘭道羅利士喺 Benz 兩架車中間喎。咁而家咧就對於安東尼嚟講咧，就可以用呢一個嘅超車模式㗎，會每圈多0.5兆焦耳嘅充電量。所以安東尼你要部署下先，啱先一下過唔到嘅話啦，而家略為再跟先，充下電先，要確保自己又可以過到拿數，又唔會因為過咗拿數之後冇電俾拿數過翻轉頭。同埋咧位置嘅選擇，即係話攻擊個選擇都係好重要，喺咩點？喺呢個賽車場嗰度尤其是，始終應該1號彎係一個最好嘅攻擊點啊！所以安東尼利呢一啲嘅彎曲最好係充多啲電啊！嗱，佢而家咧就見到上邊啊嗰個顯示咧，下邊嗰個就係電池嘅電量啦。一剎車呢個電池電量就會增加嘅。咁見到都差唔多滿㗎。真係冇諗到嘅正賽節奏啦！安東尼利真係唔聲就上咗嚟啊！佢而家嘅硬態咧就因為入站遲啦，要俾阿拿數係新2圈嘅。You are catching really well. Keep pushing. 麥山田咧就下邊度問佢。我依家係咪追緊佢哋啊？佢話係啊，你追佢哋追得好好啊，繼續吹谷啦。咁又縮窄到咧就係0.7秒左右，呢度尾彎。It won't be long for George. We are at risk from Norris behind, 3.9 seconds. 車隊都提安東尼利啊，除咗係阿 George 喺前面之外啦，都要眼尾睄下啦，後邊嘅有蘭道羅利士喺度啊。羅利士嘅輪胎咧就要比阿安東尼利舊1圈啊，幾乎可以話係一樣嘅。安東尼利再跟一跟先，如果真係想過啊，唔好太心急，但係同埋要過嘅話咧，都要小心啲，千祈唔好兩敗俱傷。畢竟係隊友啊，同埋。So let's not slow each other down racing. We need to keep that gap to Norris nice and healthy. Now at 4.3. 咁就話唔係叫你咧，其實咧就同阿 George 咧拿數咧都要慢低落嚟，咁但係一定要咧就係 keep 住咧同蘭道羅利士嘅距離，保持車隊嘅利益啦，即係意思係。安東尼利都要小心啦，按照佢咧就係領先拿數68分嚟講啦，呢個第2名完全可以接受㗎。你真係要一個好有把握嘅位置先過唔到嘅話咧，你要沉住氣先跟住先。又近咗啦，得翻0.4幾啦，入最尾2個彎。咸美頓啊，喳聲係追緊上嚟啦。咸美頓呢用一套用咗8圈嘅中性胎狂追緊啦，兩位硬胎已經係超過20圈嘅 Benz 嘅車手。蘭道羅利士入站喎，讓一讓。蘭道羅利士係咪都想嘗試下一個嘅 undercut 呢？呢個係蘭道羅利士嘅2停嚟㗎。咁啊，呢個時間進行2停嘅話呢，係有機會2停到尾㗎。3-4
係啊，洛里士入去咧有機會換嘅咧，其實係硬胎嚟嘅，因為佢有兩套新嘅硬胎嘅。拿素亦都叫咧就話入去，咁啊3、4、5、6號彎啊，安東尼利其實呢個時候可能佢都知㗎，所以都比較小心啲。對於 Benz 嚟講啦，而家安排阿拿素入去嘅話呢，一個係既定嘅策略啦，另外一個咧都可以避免兩位車手嘅內鬥咧，可能會係出現車隊利益嘅損失啊。對於咧就拿素入去啦，安東尼利開心㗎，因為佢前邊嘅空氣係乾淨咗。你估拿素想唔想入去啊？但呢個又的確可能係一個嘅時機嚟㗎。對於佢嚟講，因為夏美頓越追越近，俾阿拿素入咧唔係壞事嚟嘅。若干程度上面都係對翻夏美頓嘅。當然佢策略可能係爭好遠嘅，佢哋而家應該係兩停㗎啦。夏美頓咧就應該點嚟講都要入多一次嘅，所以夏美頓而家係搏緊時間要爭翻入多次嗰22秒翻嚟。冇錯。咁而安東尼利都知道啦，唔使係夾硬去攻擊拿素啦，因為佢入去啦。同埋佢而家咁樣好啊，前邊個空氣乾淨嘅，亦都唔容易跟住車尾嘅時候個輪胎會過熱啊。好啦，睇下拿素呢次嘅換胎順唔順利。我要保證翻咧就出翻嚟啦，喺阿洛里士嘅前邊啊，正常嚟講就冇問題嘅，2.8秒都 OK 啊，係唔係特別優秀都算 OK 嘅。因為天氣好熱咧，其實有陣時會係好明顯喺換胎度有影響。咦，比亞斯齊都入啊，比亞斯齊都入。拿素出翻嚟之後，啱好咧就喺翻阿洛里士嘅前邊。咁而家韋斯塔班啦，亦都係追到埋嚟㗎啦。韋斯塔班啦就落後阿洛里士，其實都係3.2秒鐘啊。韋斯塔班嘅節奏咧，暫時嚟講係唔錯嘅。It won't be long, Kimi. Got to cover Norris. 咁就安東尼利即係阿邦尼頓通知翻佢啦，其實都係要。佢咁講啦，叫及住啊，難道洛里士啊？嗱，而家安東尼利領先洛里士24秒，而呢度入站證損失係22秒，所以咧，安東尼利最起碼咧要 keep 翻住咧佢領先啊洛里士嘅優勢咧喺22秒以外嘅。好啦，安東尼利入嚟，直接入啊！應該就要對標啊洛里士，起碼保證翻洛里士咧就唔可以喺兩部 Benz 嘅前邊。咁啊，安東尼利出翻嚟之後啦，嗰個嘅位置究竟喺阿拿素嘅前邊，抑或係後邊呢？呢個就好關鍵啦。嗱，無論結果係點啦，首先要讚阿 Benz 呢場比賽嘅策略咧係好周詳嘅。安東尼利又係2.8秒鐘，咁啊出翻嚟之後喺阿拿素嘅前邊，抑或係後邊啊？都好難講㗎，因為拿素啱先出去嘅前半圈咧輪胎未熱㗎，個節奏會受影響。哇，好近！啱好拿素咧就喺翻阿安東尼利嘅前邊，而對於安東尼利不利嘅呢，就係佢兩個中間夾住一部慢車，哇！洛里士殺到埋嚟，哇！真係爭啲咁多啊！你再慢啲咁多嘅話呢，就洛里士過咗㗎啦。真係精彩，所以都頭先提過啊 ，Benz 呢場嘅對應啊策略其實真係好周詳。Benz 好清楚呢一段時間呢，首先要對付嘅呢就係洛里士啊，洛里士一入兩部 Benz 呢，先後都入嘅。咁安東尼利套胎起一次嘅話啦，就當然對於蘭道里士就唔好消息啦。好啦，咁而家兩部 Benz 咧就已經係完成咗兩停啊，壓住咗洛里士喺後邊，而家就要專心睇睇排響第一位嘅夏美頓啦。咁啊，安東尼利就俾蘭道里士遲入啦。咁頭先觀察過咧，蘭道里士嘅右前其實個狀況唔算話好靚啊。而家洛里士喺安東尼利身後0.8秒。頭先安東尼利可能有4個都出咗白界。而家夏美頓領先拿素咧，只係16秒鐘，所以如果夏美頓真係要三停嘅話咧，咁就一定係個位置咧會跌到落去，包括安東尼利、包括洛里士嘅後邊，咁啊會響阿韋斯塔班嘅前邊。正如張一玲頭先話齋啦，就阿夏美頓依家係中性態，咁好難捱得到尾嘅，有啲難啊。所以法拉利嘅 fans 可能好希望夏美頓可以贏，但係而家睇落去唔係咁容易啊。And we are planning other 7 laps on this set. This is our race. Give everything. This 7 laps is the critical moment. We have our chance. 就阿山提咧，佢嘅俾總公司咧提翻夏美頓咧，就話即係嚟緊呢數個圈咧，就一定要係盡量催谷，咁否則咧就係會比較困難啦呢場比賽。咁但係咧就喺呢場比賽之前都提過啦，咁嘅天氣咁嘅熱度啦，咁究竟吹鼓得太犀利，架車又會唔會有問題咧？咁樣
可能啲法拉利嘅車迷問：喂，咸美頓可唔可以唔入啊？唔三停啊？嗱，如果唔三停嘅話，佢呢一套中性胎如果跑咗12圈，按照比賽剩翻嘅圈數嚟講呢，佢等於要跑大概39圈左右。呢一套嘅中性胎都幾艱難啊！係啊，見到咧就拿素拿羅爾，拿素已經唔見咗啦，因為去咗前邊。見到嚟上咧，拿羅爾頭先嗰個鏡頭咧，個左後咧個輪胎都唔理想，依家入去啦。佢冇一手嚟㗎，佢舊胎嚟㗎，所以冇辦法啊。佢叫佢略為阻一阻就算㗎啦。好啦，克羅爾啦，呢個時候咧亦都係入去。咁啊，慢慢啦，安東尼利又開始靠近拿素啦。克羅爾應該會跌翻到去咧，就係韋斯塔班嘅後邊啊。2.5秒都係 OK 嘅。咁今日快你呢個嘅表現，即係換胎係相當之唔錯。嗱，韋斯塔班呢個時候真係進可攻退可守，用硬胎啊！咸美頓其實佢淨有2套全新嘅硬胎，咁啊會唔會啱先佢嘅議庭都用硬胎好啲呢？即係你想捱嘅時候有得捱，你唔想捱嘅時候咁入去換一套嘅中性胎出嚟都好啊！ Now we are forecast to be back at the end of race on that 3 stop。就車隊通知翻拿素咧，就話阿朗素喺9號彎停低咗，黃旗啊，賽隊有黃旗，佢停邊位咧？係啦，唔知就睇到啦，左下角喺個草地，哇，會唔會有安全車咧？定還是如果咁樣停咗喺度，可能 VSC 搞唔掂嘅喎？如果呢個時候有安全車嘅話，安全車出動嘅時間損失係12秒，暫時着咗 VSC。咁啊，咸美頓係有機會賺嘅噃。因為佢而家，哇！咸美頓入唔入啊？因為佢而家領先拿素19秒，呢一度如果係 VSC 入站呢，後時只係12秒鐘啊！咸美頓如果三停，呢個時候要唔要換硬胎啊？哇！呢邊韋斯塔班已經係做準備㗎啦，紅牛呢邊應該係為韋斯塔班做準備啊！法拉利要快喎，快啊！因為真係一個嘅好好嘅時機窗口嚟㗎。而家咸美頓領先嘅拿素有20秒，入去換胎呢個時候嘅話呢，只係耗時12秒鐘㗎咋。韋斯塔班呢下都算順利嘅。嗱，三停嚟講啦，韋斯塔班呢下賺啦，賺咗10秒鐘啊。不過呢就交叉嗰個比文嚟嘅。嗱，呢邊紅牛啊反應快啦，法拉利想點呢？入唔入啊？冇喎，好似係咪呢？克羅爾。韋斯塔班出翻嚟之後幾好啊，個位仲喺翻克羅爾嘅前邊，兼且換咗一套中性胎。呢一場比賽呢，佢2套新嘅中性胎嘅。嗱，12秒嘛，咸美頓入唔入啊？如果要三停，呢個時候一入嘅話呢，輪胎完全喺同一個嘅水平線上面，佢有機會贏嘅喎。睇下佢喺邊度啊！嗱，而家鏡頭咧就去咗咸美頓嘅車再嗰度，後半程。好啦，應該係佢啦啩！哇，呢下緊要啊！入嚟，呢下真係賺啊！有機會爭冠軍噶咯！嗱 ，VSC 仲喺度㗎 ，VSC 未解除，咸美頓同埋法拉利天賜良機啊！其實 VSC 真係搞唔搞得掂咧？如果架車唔喐得嘅話，唔理啊，入咗去先啊！睇下咸美頓換胎換成點先啊！信唔信你 ？OK 嘅都 OK 㗎。2.8，哇！贊成，唔好不安全釋放啊！贊成10秒鐘啊！同阿加斯利嘅交叉換位，出到嚟之後非常之關鍵啊！拿素呢，只係喺大直路當中慢慢嚟緊，果然咸美頓三停之後喺翻拿素嘅前邊，輪胎完全抹平啊！大家都係硬胎 ，VSC 完啊！兼且咸美頓呢一套硬胎要比拿素新5圈。哇！法拉利呢邊應該開心啊，剩翻留俾車手啦。You are in front。哇！山田同佢講：你依家喺帶頭啦，真正嘅帶頭。好啦，咁啊鬥車啦，真係。哇！真係爭啲嘅啫喎。如果你啱啱入去 VSC， 如果取消咗，咁就冇噶咯喎。係啊，啱啱好一出嚟 VSC 就取消啊。哇 ！Benz 呢下真係蝕啦，法拉利啊賺啊。Great job, guys。咸美頓都賺翻啦，就係車隊嘅工作人員。車隊有啲運氣嘅，係啊，車隊做晒所有要做嘅嘢啦，剩翻就係咸美頓自己啦。非但係完成咗三停，輪胎要俾人拿素新5圈。咁亦都睇下車會唔會譬如話有邊架會過熱啊等等嘅情況啦。哇！法拉利嘅 fans 呢個時候咧就真係開始緊張啦。等咗好耐啊，因為
咸美頓嚟法拉利未贏過正賽冠軍㗎。當然，咁而家66圈比賽咧，只係跑到43圈啫，仲有23圈嘅比賽要睇啊！好啦，咁而家咧就我哋去一套嘅廣告先嚇，廣告翻嚟之後啦，我哋睇睇嚟緊嘅精彩比賽。喝小田健康飲品，盡享精彩賽事直播。踏遍青山，心裏亮堂，歲月不老，獨自鏗鏘，清風作伴。喝小田健康飲品，盡享精彩賽事直播。丹參保心茶，提醒你稍後請收睇。海虹電器，立體捲鐵型變壓器，安全、可靠、節能、環保，運行銘記。海虹電器，真實、真誠、真心。大便乾澀、費力、時間長、量少，經常便秘、排便唔規律。香丹青牌阿賢膠囊，增加腸潤滑，增強腸動力，幫助恢復規律排便。經常便秘，認準香丹青。好利酒，純良皂。6月11到7月19號，購買紅麗指定產品，開蓋數碼即有機會贏華為手機啊！你有冇心口好似壓住嚿大石，感覺氣都唞唔上嚟等胸悶氣短嘅症狀呢？請用益安寧丸。你有冇入睡困難、容易醒咗再都瞓唔翻等失眠嘅症狀呢？請用益安寧丸。你有冇唔想喐，一喐就攰，行幾步就要停一停等神疲乏力嘅症狀呢？請用益安寧丸。益安寧丸獲得中國發明專利，一種治療冠心病嘅藥物及其製備方法。百年益安寧丸，祝你心臟平安。益安寧丸獲得中國發明專利，一種治療冠心病嘅藥物及其製備方法。百年益安寧丸，祝你心臟平安。繼續係 F1 嘅巴塞羅那加泰羅尼亞大獎賽，嚟到呢一度賽事高潮嚟啦，仲有22圈嘅比賽。法拉利車隊嘅7屆世界冠軍咸美頓而家處於領先拿數4.2秒，兼且輪胎新5圈。咁啊，睇下尾段會唔會英格蘭對英格蘭啦？好當然係英國車手啦，香港啊！嗱，兩部 Benz 真係冇諗到啦，之前嘅策略都做得幾周詳㗎，一直係壓住阿咸美頓嚟跑嘅。咁結果呢，一個嘅 VSC 虛擬安全車，令到而家咸美頓入咗一個咧賺咗10秒鐘嘅入站。咁而家咧就咸美頓兼車嚟到第1位添。唉 ，Benz 冇得後悔嘅，呢個就係運氣。冇辦法啦，呢個。佢哋話如果我第2停遲啲就好啦，啱好亦都係食正呢個位，但真係冇辦法。即並唔係話車隊做得唔好，有陣時比賽點都係即係有運氣嘅元素。法拉利可唔可以打破 Benz 車隊對於今年分站冠軍嘅壟斷，就睇呢一站啦。咁同埋咸美頓可唔可以迎嚟自己加盟法拉利嘅第1個分站冠軍，就睇跟住落嚟嘅21圈。咸美頓對上一個嘅分站冠軍，要追溯到2024年嘅比利時大獎賽啊，差唔多將近2年嘅時間，咸美頓未贏過㗎啦。不過兩個的而且確都係英格蘭啦，咁就拿數就 Lotford， 咁啊就下面就史蒂芬納治。咸美頓如果係贏埋嘅話呢，就會拋離咗啦，佢領先阿拿數嘅分數啊，之前係2分嘅，咁如果係呢一站之後呢，就會變成領先9分嘅啦。咁啊，對於拿數真係有啲頭暈啦！呢頭諗住點樣安東尼利，突然間就變咗前面咸美頓就半條直路嘅距離4秒幾。哥納賓道喺黃旗之下啦，似乎有違規嘅情況出現啦。真係啊，拿數今年啲運氣啊，真係認真麻麻。因為呢站如果咸美頓正常嘅3停，其實拿數都係仲有把握嘅，咁但係依家又完全改變晒啊！最後嘅20圈嚟緊啦，最緊張嘅咧就應該係法拉利嘅車迷以及呢就係咸美頓嘅車迷啊！而
而家咸美頓領先嘅拿數4.7，兼且輪胎啦新個對手有5圈嘅呢個輪胎嘅性能在手啊！兼且咸美頓本身咧就係一個即係身經百戰嘅車手啦，呢一種領先嘅場面啦，對於咸美頓嚟講啦，其實以前見過好多嘅，係最近呢4-5年太少嘅啫。咁見到唔同角度啦，個尾翼啦，低咗模式嘅時候啦，有啲聽講喎，呢個形容幾得意啊！有啲角度睇到好似煮餸拋鑊。但係呢個尾翼始終係一個後翻尾翼啊，我覺得始終係紅牛嗰個誇張好多，中間條罅大好多。你講嘅拋鑊都真係幾似嘅，炒河粉拋一拋咁樣。4.9咯，就嚟5秒咁滯。咸美頓1分20秒3嘅圈速，拿數咧就係1分20秒7嘅圈速，安東尼利亦都係1分20秒7嘅。嗱，其實拿數依家唔係單止追唔追咸美頓問題，如果佢嘅圈速真係比安東尼利慢，fans 會唔會放安東尼利上去咧？嗱，值得研究啊呢樣嘢。我諗可能唔會啦。安東尼利之前贏咁多，你呢一站仲要專登放安東尼利上去咧，哇 ！Benz 車隊真係輿論同埋咧就係 fans 嘅風口浪尖當中啊！咁要睇數據啦，睇下圈速會唔會有一啲嘅好明顯嘅相差。嗱，至於韋斯塔潘就冇乜好做噶啦，佢距離第4位嘅洛里士咧有18秒鐘嘅差距啊，所以即使佢啱先 BS 咧賺咗10秒鐘都好啦，都叫做係可以防住佢喺阿蘭克羅爾嘅前邊。但輪胎咧，其實佢同阿蘭克羅爾咧就唔係話太大差別嘅啫。嗱，克羅爾啱先入去換胎咧，就換咗套嘅硬胎出嚟跑咗7圈嘅啫。所以對於韋斯塔潘嚟講啦，而家真正嘅咧就要全力關注身後嘅蘭克羅爾，唔好俾蘭克羅爾追上嚟並且超越。我見到安東尼咧越嚟越靠近拿數啊！無非好似暗示緊啲咩嘢啊？睇數據啦，都係焗住1.5秒鐘兩個人。咁啊，呢個咧就係輪胎嘅情況。韋斯塔潘嘅中性胎咧就用咗6圈，咸美頓嘅硬胎只係用咗5圈，嗱克羅爾嘅硬胎用咗7圈，拿數嘅硬胎用咗10圈，所以咸美頓而家輪胎又佔優，即係嗰下 VSC 啦，突然之間將成個形勢係反咗過嚟嘅。因為土土哥形容話齋呢個車廂裏邊嘅獅子仔，如果佢嘅節奏係比拿數快，我相信佢嘅團隊都會出聲喺 Team A 度。不過就之前就算 VSC 未出現之前啦，安東尼利嘅節奏明顯都係即係唔知點解到中段係明顯好過拿數嘅。係啊，拋到6.4秒啊！咁頭先4秒幾，而家變咗6秒幾㗎啦。換言之，何輝意思就係話 Benz 會唔會叫阿安東尼利去前邊？如果節奏夠快咧，嘗試逼一逼前邊嘅咸美頓，唔得先放翻阿安東尼利去第3。係啦。哇！呢度又爭啲4個都出8架，攞到好盡安東尼利，但係而家佢未夠近嘅。係啦，安東尼利要展現自己真正嘅速度，起碼追近阿拿數少少啦。咦？冇事啊！咸美頓啱先黃旗下嘅嗰個調查啦，係冇事嘅，唔需要進一步調查。法拉利嘅 fans 唔使擔心啊！咁啊，又一個圈啦。對於法拉利 fans 嚟講，又一個圈呢個真係都幾漫長嘅。而家形勢係非常之好噶啦。而家就睇下兩部 Benz 會唔會有內鬥出現。安東尼利圈速1分21秒3，拿數啱先個圈1分21秒2，其實兩個人總體仲係差唔多嘅節奏。咸美頓韋斯塔潘而家嘅節奏係幾快下㗎，咁啊咸美頓嘅節奏仲快，1分20秒3，啱先呢圈咧就要俾阿拿數係快咗0.9嘅。但係拿數安東尼利個時間相差就冇咩改變，一路都係1.5秒左右。咁啊安東尼利冇跟到去拿數嘅後邊。好啦，呢邊咧就我哋見到比文呢邊啦，就有一個嘅爭鬥出現啦。咁啊會對住咧阿波多列圖啊，佢咧就係過咗阿波多列圖嚟到第14位。咸美頓最新領先阿拿數6.7秒鐘優勢。And Landamar race is having better pace over the whole stint than the cars ahead. I just did pay, like I either go with them or I drop back and just go. So I can't do both, I'm afraid. 咁即係你話翻俾南內斯你，佢依家嘅節奏其實比前面啲車係好嘅。咁但係就討論緊啦，即係話究竟可以點做啊咁樣啦。洛里士而家落下安東尼利只係1.7，咁啊會唔會上去搞下局呢？
咁啊，見到安東尼利就同拿素係收窄咗少少，依家係1.3。咸美頓嘅節奏而家係非常之好嘅。接近係3/4條直路咁嘅距離㗎啦，7點幾秒。拿素對上一次贏啦，就係今年嘅揭幕戰啊，澳大利亞大獎賽嘅比賽。應該係加拿大。之前咧佢咧就攞過係杆位嘅，咁啊但贏嘅話咧就只係1次嘅啫。咁今年安東尼利個勢真係好勁好勁。不過如果係咸美頓贏安東尼利，今年咧5連勝嗰個勢頭就終止咗。係。So Lando, at the end of the race, I want to be within of Kimi ahead. He's got 3 strikes already. 就即係都再次通知翻蘭羅利士啊，去到比賽嘅末段咧，其實咧就你可以威脅到 Kimi 嘅。哇！如果洛里士威脅到 Kimi， 咁啊 Kimi 真係大把道理。喂，我要嘗試過阿拿素嘅喎。咁依家咧就變咗1.1秒，阿拿素同安東尼利咁啊密切留意咧，其實呢3架車之間嘅距離啊。咁但係咧就咸美頓嘅車迷應該越嚟越開心啦，因為拋到8.5秒啊，成條直路咁滯㗎啦，節奏好好啊！1分20秒2啊，要比拿素啱先個圈快咗幾多啊？1圈快1.3啊！咁啊請阿朗素食飯，阿朗素唔好請佢食飯啊！一請係有嫌疑㗎。咁啊呢啲冇得講㗎，賽車體育運動好多時候有時真係要講一啲嘅運氣啦。法拉利都閉翳緊呢個3停嘅時機放邊度啊？咁樣一正喺度拗緊頭嘅時候 ，VSC 係出現，哇！天賜良機啊！仲啱啱好到不得了啊！咁啊 VSC 早啲完啦，佢都未必過到拿素。嗱，安東尼利而家去到拿素身後0.9㗎啦。15 laps to go. You are doing a good job, so you can go on. 咁啊，通知翻咸美頓啦，就仲有15個圈。咁啊，依家你做得非常之好嘅，繼續。0.8咯喎，係啊，因為洛里士追緊嚟㗎。嗱，睇下佢哋嗰個團隊出唔出聲啊？你要我上去鬥啊，定還是點咧？鬥咸美頓冇得鬥㗎啦，爭太遠啦，而家成9秒鐘。關鍵嘅道理在於後邊嘅洛里士嚟緊，所以洛里士嚟嘅話咧，就變咗安東尼利叫做有啲道理。喂，我要過阿拿素啊咁樣。即係嘅意思係你要我上去鬥啊拿素啊，定還是係繼續跟呢？我以為你話去追前邊嘅咸美頓，而家太難追啦，成9秒鐘嘅差距，輪胎都唔佔優勢。Gap at 0.9, 1.3 behind. I have one face front. Copy that, Kimi. 哇！嗱，開始講緊啦，我大把節奏啊，我大把勁㗎。意思話俾車隊知，我比阿拿素快㗎。嗱，洛里士嚟緊㗎啦，你唔俾我過阿拿素咧，就2部 Benz 都會置於呢一部麥拿倫嘅攻擊範圍裏邊。你俾我過咗拿素咧，咁啊剩翻1部 Benz 有機會俾阿洛里士過。Pace here, George. 所以呢邊團隊即刻叫阿 George， 你要催谷啦。George 真係壓力大啊！呢個時候又拋翻一啲嘅，的而且確又佢早係想催谷㗎啦。少少養一養俾你見見。已經喺超車模式嘅範圍裏邊，咁啊，但係洛里士咧就未可以用到超車模式，所以對於安東尼嚟講咧，肯定唔希望洛里士追到埋身後啊！如果咁樣嘅話，佢咧就好尷尬㗎啦，夾響中間。車手最驚係前邊有車，後邊有車夾住自己嘅中間，又要攻又要防，好容易前後咧就冇辦法完全兼顧嘅。睇動態，安東尼唔同咗啦又，佢依家應該係想上嚟嘅，好 aggressive 啊，好攻擊嘅一個態勢。行嘅線咧同之前嗰一兩圈都唔同啊。 He's been off track more than 3 times. We've reported it to the FIA. We expect he should get at least 就 5 蘭道女士嗰邊通知翻佢咧，就話 Kimi 咧其實咧就4個都出8屆，情況係嚴重嘅，可能隨時會有處罰都唔定。不過 Kimi 呢樣嘢就真係要小心啊！安東尼利嗱呢個位冇出，但好問啊，好問，次次都係好問嘅。
你呢個時候俾你5秒咧，哇就真係前功盡棄。嗱，呢要小心啊！呢度有少少啊，睇落都尾彎。又再嚟養養，都係好近㗎啦。咁又利用直路啦，就貼到去拿素嘅後邊。咁啊，兩位車手嘅輪胎亦都係幾乎一樣㗎，因為只係爭1圈嘅啫，可以忽略不計嘅。Kimi 啊，略為新啲。明顯3個彎咧就個線路就唔同啦。哇，咸美頓嘅領先優勢超過10秒鐘啊！佢爭到好順，不過佢而家放慢少少節奏㗎啦。一個輪胎磨損啦，另外一個咧就應該係領先嘅優勢夠啦，安全嘅。咸美頓而家可以係循行住嚟行嘅。哇，咸美頓嘅車迷咧就開始可以倒數啊！幾開心啊！又心跳加速，因為等緊要比賽結束先可以定到呢個冠軍嘅。難度咧試下安東尼哋後邊1秒以內咯。亦都可以用到呢隻 Overtake 嘅模超車模式㗎，會多0.5兆焦耳每圈嘅充電量，兼且咧就極速過300公里之後咧，電機嘅衰減咧就會少好多嘅。但係個用電量都大好多，所以嗰0.5兆焦耳咧就未必覆蓋到，兼且嗰0.5兆焦耳咧你要衝翻嚟嘅，即係唔係無情情俾你多0.5兆焦耳嘅。所以呢個就係今年好複雜嘅地方。嗱，所以呢算係咧就掹翻開安東尼哋少少，因為車隊叫佢要提速啊嘛。好啦，3個車或者2個間隙咧就超過1秒嘅依家。咸美頓啊，跑得好舒服啊！遙遙領先啊，11秒嘅距離係好多㗎啦。蘇就話明明有機會啊，我終於可以攞翻個分站冠軍，提振下士氣。啊，點知一個 VSC 咁啊，法拉利就走咗去前邊。咁啊變咗拿素啦，就算佢唔理咸美頓都好啦，即係實際有損失咧，攞分攞少咗。拿素咧就真係提速啦，唔排除佢之前咧略為慢啲嘅話咧，都希望影響後邊咧就安東尼利嘅輪胎嘅溫度啊。一嚟俾阿安東尼利貼近，但又唔俾佢過嘅話咧，安東尼利嘅輪胎溫度啊，包括咩油溫、水溫啊、剎車嘅溫度啊，都好有機會會高嘅。Kimi 條頸係咪唔多夠力咧嚇？轉右彎個頭啊揈咗去左手邊嘅。一般嚟講咧 ，F1 車手條頸嘅肌肉好犀利噶嘛，係喺高速彎裏邊應該完全唔喐噶，甚至乎係抗衡去右邊添㗎。譬如話轉左彎，練得好。嗱你睇下，嗱你睇下，嗱前邊嘅3號彎呢個右彎，大家再睇下佢條頸啊，嗱佢喺左邊嘅，我覺得有少少唔應該啊。嗱佢等於係少少斜住個頭嚟揸嘅。再睇呢度，都係挨過嚟。同我睇其他 F1 車手嘅車載係有啲唔同。即係希望我冇判斷錯，或者呢個希望只係阿 Kimi 嘅習慣啫。如果佢真係條頸唔夠力咧，咁有啲講唔過去啊。因為呢一度嘅中高速彎的確係多嘅。咁啊，車手練頸係練得好艱苦啊！唔練頸你後悔㗎，比賽裏邊你後悔莫及㗎。點解我平時唔練呢？話呢個係咸美頓嘅第386場嘅比賽嚟嘅。聽過就話，即係最初揸方程式頂唔順，一踩油個頭就向天啦。好啦，下邊時間我哋去一組嘅廣告先。醒神好飲，當然戰馬。戰馬能量型維生素飲料，更受年輕人喜歡嘅中國能量飲料。CBA 聯賽官方贊助商。醒神好飲，當然戰馬。丹參保心茶提醒你稍後請收睇。熬夜相伴，王老吉；燒烤聚會，王老吉；吃香喝辣，王老吉；清涼舒暢，3花3草，怕上火，喝王老吉。你有冇留意到屋企人耳仔唔舒服，影響晒家庭嘅溫馨時光？關愛家人，
由關注耳健康開始，嚟幫耳通幫你改善耳部狀態，專業手法加優質護理，俾家人耳部貼心呵護。聽人哋講話好嘥力，請嚟幫耳通啦。感覺耳朵堵堵嘅、悶悶嘅、耳痕等耳部不適，請嚟幫耳通。免費諮詢，免費體驗，幫耳通全國連鎖耳健康，統一服務有保障，70分鐘調理耳部1對1定製化服務，舒緩耳部多種不適。幫耳通內養外護，專業耳部調養服務。耳仔有問題，耳仔唔舒服，快到幫耳通。關愛耳仔健康，從依家開始，歡迎到店免費諮詢，免費體驗。幫耳通，廣州、深圳、佛山、中山、江門、東莞、汕頭均有門店。諮詢電話400-0616-819。有骨氣，更硬氣。玉林正骨水，26味中藥，快速止痛，一瓶在手，傷痛無憂。玉林製藥。喝小田健康飲品，盡享精彩賽事直播。踏遍青山，心裡亮堂，歲月不老，步子鏗鏘，清風作伴。喝小田健康飲品，盡享精彩賽事直播。九江雙蒸，廣東體育頻道白酒品牌戰略合作夥伴。九江雙蒸，純糧、蜜香、醒得快。廣東的雙蒸，世界的蜜香。翻到嚟現場啦，廣告期間呢就冇超車發生啊，大家唔使擔心。但係呢，安東尼利又追翻近前邊嘅拿數，只係爭0.8秒鐘。咁啊，安東尼利有少少提速啦，拿數嘅節奏略為放翻慢啲。而至於領先咸美頓呢，節奏仍然快過兩步嘅 Benz 啊。咁而明顯嘅就係蘭度諾里士嘅麥拿倫啦，就俾兩個 Benz 拋開咗啊！依家係2點幾秒嘅。咁咸美頓嘅車迷就應該開始覺得非常之高興嘅，因為個機會越嚟越大啦。I think where I am. I said 20-1啊。咁就咸美頓同工程師亦都傾下嗰個圈速嘅問題。咁不過真係領先緊超過一條大直路嘅。咸美頓喺呢度呢就贏過6次㗎，咁啊職業生涯到目前為止呢就係105個分站冠軍，對上一次2024年嘅比利時大獎賽。咁至於頭先睇車載啦，就即係阿張仁麟都舉出咗一點啊，咁啊喺廣告嘅時候都討論緊，究竟阿安東尼利係咪有體能嘅問題，定係條頸頂唔順定點呢？因為我哋啱先都睇到其他車手嘅車載咧，就完全唔係咁樣啊，係好常規嘅，轉右彎個頭會略為向右邊側啲咁多，轉左彎向左側啲咁多。安東尼咧似乎係嗰種好似頸部力量唔夠，轉右彎就個頭拋咗去左手邊。會唔會係因為天氣太熱啦？因為呢樣嘢同鍛煉可能未必有關係㗎。下職舉個例，同佢同國嘅網球巨星仙拿就出現咁嘅情況啦，即係熱到突然間成個體能係冧咗啊！咁啊，呢個真係要賽後安東尼睇下佢講唔講先知啊！下職咁啊，呢個呢就係佢呢一場比賽當中嘅3停啊，換咗套嘅軟胎出嚟，又靠近喎。係啊，咁啊而家呢就兩個人嘅距離又接近咗啦，咁啊去到只係0.5秒鐘啊！安東尼如果有機會啊，佢一定會進攻啊！一出彎見到啊，拿數嘅賽車剎車啦，尾部嘅燈着啊，就已經係儲緊電嘅啦，充緊電啊！咁啊，拿女士就喺後邊就好似已經係冇可能再追兩個 Benz 咁嘅感覺嘅。而家仲有大概唔夠7圈，哇，好近啊！呢部 Benz。咁啊，對於拿數咧，就近排都係不斷要解決面前嘅問題。睇下安東尼利會唔會善用呢？就係佢而家超車模式多0.5兆焦耳嘅能量啦。咁呢度咧，佢都跟得好小心嘅，睇落越嚟越近，好近，而家0.3噶啦。最尾兩個咩事啊？好啦，呢次嘅大直路咧，就對於安東尼利嚟講咧，就有機會啦。好難手喎呢下，埋嚟。應該有 overtake 嘅摩啊，多0.5兆焦耳，兼且電機咧就係可以唔需要減嘅，抽翻出嚟，手拿數手，草地咁滯，攝咗落到安東尼利過咗，
keep 唔 keep 到咧？安東尼利過咗拿數，但係咧未完㗎，呢個戰鬥要過埋3號彎、4號彎啦，安東尼利先至叫做穩定嘅。3號彎位置，拿數跟翻後邊，但呢度咧有亂流影響啊！嚟到4號彎，安東尼利直接一齊防守啊！拿數啊睇住嚟啊，兩個人想試一個嘅交叉線啦。拿數希望啦，出彎速度更加快，唔得啦，反咗一下軚之後咧，個速度受影響啊！安東尼利嚟到第2位，過咗隊友拿數。咁啊，整體見到啊，拿數嘅動態其實都係雖然只係睇到頭盔啊，但係睇落應該都係好冷靜嘅。同埋拿數啱先俾人追嘅時候咧，我覺得佢係有心無力㗎，個速度根本起唔到㗎。冇錯。咁啊，唔知道拿數係個輪胎 overheat 嘅問題定係點啊？因為兩個人個輪胎幾乎係一樣嘅，即係爭1圈嘅啫。好啦，安東尼利過咗拿數。哇！我諗對於拿數最大嘅打擊係唔單止呢一場比賽贏唔到，兼且而家係俾隊友安東尼利過埋，安東尼利小心啲，唔好咁興奮啊！啱先出嚟嗰幾個彎都係個車甩下咁出嘅。咁啊，仲有就係如果太多次數罰5秒就麻煩㗎啦。安東尼利嚟到第2位，但距離咸美頓呢已經係17.3秒鐘啦，即刻係拋開咗拿數啊！對於拿數嚟講啦，唔好諗安東尼利，唔好諗咁多啦 ，keep 住個第3先，因為後邊個洛里士都唔遠嘅。正賽嘅節奏，安東尼利真係唔錯啊！今年有幾次啦，安東尼利雖然唔係杆位啦，但正賽鬥下啦，都可以鬥到去第1位嘅位置㗎。同埋個穩定度都係好明顯進步咗。Kimi, you've got 5 laps remaining. So just warning for track limits everywhere. Turn 5, exit, turn 10, exit. 安東尼利壞車喎，壞車啊！架車突然之間慢低嘅。嗱，兼且咧，佢前翼右邊嘅端板咧，其實係甩咗㗎。哇！真係冇諗到啊，峰迴路轉，安東尼利，喂呢度真係要安全車㗎咯喎。但係對於咸美頓嚟講咧，就冇乜好諗㗎。咸美頓唔好入啊，就係守住佢第1位啊！比賽差唔多完㗎啦。咁啊，佢同阿朗素頭先嘅情況更加似乎呢下係嚴重啲喎，因為個車身就喺賽道裏邊。嗱，克萊爾係咩事啊？Lost the power steering. I'm losing the power steering. 咁就勒克萊爾好似話係冇咗個動力軚盤啊 ，VSC 得唔得嘅咧？又係嗰句啊 ，VSC 咁都得出嚟喎。對於咸美頓 ，VSC 絕對係好事嚟嘅，因為仲可以 keep 翻個領先優勢啊嘛。睇下我冇得入去啦。哇！真係冇諗到安東尼利啱啱過完拿數出問題，睇下勒克萊爾呢邊咩事先。哇！啲聲都幾難聽。係咪右前胎啊？如果係真係個胎有問題，因為佢係轉緊2號彎左彎嘅時候有問題啊。頭先佢話個軚盤係冇咗助力。冇咗助力。如果你轉緊彎，突然之間冇咗個軚盤助力咧，真係好重㗎！你真係會突然之間發現你扭唔到個車㗎。突然之間真係我比賽裏邊試過，就係個風油軚嘅油突然之間漏咗喺個彎裏邊，你真係會衝入沙池嘅。我都記得嗰場比賽。有張相添，啱好有個記者朋友幫我影一張個車底有少少火嘅咁樣嘅相啊！咁啊，主席講啊，當時啊張愛玲翻嚟嘅時候，檸檬咁嘅樣，因為好辛苦啊揸得。咁啊呢邊啦，克萊爾入嚟啦，因為 F1 嘅比賽咧就的確方向盤有助力嘅。咁啊，我記得 F2 係冇嘅。咁啊有助力嘅車咧，如果冇助力之後會好重嘅。肯定係 stay out 啦，領先咁多冇理由咸美頓呢個時候入嚟啊！佢領先拿數22.2秒，而且咧就比賽差唔多結束㗎啦。咁啊，勒克萊爾都係唔順利嘅週末啦。咁啊，臨尾都係要退出添。咁啊，上一場比賽啦，都已經係好遺憾㗎啦。冇諗到呢一場比賽同樣係。咁啊，咸美頓就直頭好似依家 VSC 咁，就好似巡遊咁啦。佢保護架車㗎啦，而家搞唔搞得掂都成問題。咁啊，後邊嘅洛里士啊、韋斯塔班啊、比亞斯齊啊、勒克萊爾等等嘅車啊，包括呢個夏積啊等等嘅順利咧，就係上升一個位置。安東尼利架車推咗少少，係啊，依家就移離緊，咁就應該可能好快會開得翻啊！佢算停得好嘅咧，就係啱好停喺一個工作嘅出入口嘅位置。咁呢種賽車場個入口就易穩啲，出入口就哇！咁啊，無論係咸美頓啦，抑或拿數啦，都叫做會追安東尼利嘅分追唔少㗎嚇。咁拿數就安東尼利退出係直追18分啦。
夏美頓啊，最中意 VSC 啊，唔好嚟個實體，因為一旦實體咧，始終咧就叫做啊拿素就會追到埋嚟，咁啊始終仲係有啲風險嘅。佢就依家話真係好似巡遊緊咁咯。比賽而家剩翻2圈零。嗱 VSC 咧該開低咗，仲係要開低咗嘅係。啊，對於安東尼嚟講，鬥到興起，啱啱過咗拿素，結果咧就係出問題啦，穿梭車嚟啦，要戴翻個頭盔。咁啊，呢一個嘅看台嘅觀眾咧就開心啦，近距離可以見到阿安東尼利。安東尼利當然唔開心啊，好不容易嚟到第2位嘅位置，點知壞車。咁啊，叫做同阿拿素一人一站咧。哇 VSC 應該可以取消，好快噶咯喎，應該啊咸美頓有機會係用正常速度去衝線噶咯喎。安東尼嘅車喺度咬緊啊，邊個啊？祖高域啊？係啊，祖高域啊，塞爾維亞佢呢個網球嘅巨星啊，單手定雙手啊？正手定反手？佢反手係雙手噶嘛？係，唔係費德拿反手係單手，唔係單反嚟噶嘛？唔係單反。好啦，咁啊見到咧就如果係呢個位置完成比賽咧咁啊咸美頓追25分，咁啊落後安東尼利嘅劣勢咧就而家會縮窄到咧就係41分嘅。咁啊其實摩納哥嘅弗奇嗰個咧就係阿字母哥啊，啲 NBA 嘅球星。好啦，喺呢度咧亦都係順便提醒大家啦，買 F1 嘅正品周邊產品就到狂飆客，可以留意下咧就係屏幕下方嘅2維碼。哇！法拉利嘅 fans 咧就真係開心下。好啦，VSC 會唔會激動到要買下嘢咧？都唔出奇啊！VSC 完咗，比賽剩翻圈零。咸美頓向住咧就已經係差唔多闊別2年嘅分站冠軍進發，同埋嚟到法拉利之後咧，第一年啦，特別係舊年嘅年底咧，哇！真係對佢嚟講係挫折非常之大啊！成日都 Q1 俾人淘汰，再嚟到今年佢賽例改完之後咧，佢車終於係開始啱佢揸啦。咁啊，同埋呢一站終於係有機會跑向第一位，兼且而家係以領先嘅姿態進入到比賽嘅最後1圈。不過今年其實又唔係話依家先講啦，咁佢個進步係有目共睹啊！喺今年裏邊嘅車係啱佢揸啦，同埋佢自己亦都係用咗好多時間啦，參與呢一部車嘅研發啦、調教啦等等，同埋佢都話啦，佢唔用模擬器㗎啦，佢覺得啲模擬器數據唔準啊，點知唔用模擬器去試車之後呢，而家果然似乎係真係有成效啊！兼且即係唔講咁明顯啦，最近又春風得意，係咯，人逢喜事真係精神爽啊！咸美頓而家喺最後1圈，一步步向住佢加盟法拉利嘅第一個正賽嘅分站冠軍進發。職業生涯佢而家係分站冠軍最多㗎，歷史最多㗎，105個分站冠軍。咁啊，絕對都唔使 push 啊，因為距離後邊拿素係好遠嘅，接近20秒。慢慢揸，翻嚟咁就係啦，巡航住嚟就得㗎啦。倒數第2個彎，而家嚟到最尾一個彎，7屆世界冠軍咸美頓喺巴塞羅那加泰羅尼亞大獎賽第1名衝過終點線，迎嚟自己加盟法拉利嘅第1個正賽嘅冠軍，亦都係自己職生涯第106個分站冠軍。時隔差唔多成2年啊，終於重新企翻冠軍嘅頒獎台。咁啊，大家都感覺到佢就應該係好激動嘅。拿素第2名衝線，但落後咸美頓將近20秒鐘。洛里士第3。哇！全英頒獎台啊！係啊，3位都係英國嘅車手，但係效力於唔同嘅車隊。無論車隊咧，就只有洛里士係英國車手同英國車隊嘅組合。啊！呢邊華碩開心啦，法拉利上下都非常之開心啊！好不容易，今年終於打破咗賓士車隊啦對於分站冠軍嘅壟斷。咁啊，至於安東尼利嘅5連勝啦，亦都係被終結嘅。賓士嘅6連勝啦，亦都被終結。所以咸美頓呢個分站冠軍真係意義重大啊！
都想睇下咸美頓停好嘅車之後啦，用一個點樣嘅姿勢啊去慶祝啊！亦都係全英格蘭嘅組合啊，因為 Well done, Lewis. Well 蘭道 done. 洛里士就係布里斯托城 Finally, 嘅。 you deserved the first year that we 馬 will 山 say 亦都講翻啦，就係咸美頓亦都係絕對值得啦，實至名歸攞到分站嘅冠軍。呢一場比賽當然啦。 Grazie a tutti. Hi Maranello. 加時啊，係咁啊，多謝啦車隊啊，意大利文，咁亦都係 Achieve this 即係 dream 多謝 and 佢哋嘅幫 I 助 just 啦，即係咸美 I 頓 can't 幫 thank you 到自己啦 enough.。Thank you for everyone pushing so hard. Back at home. 多謝大家就係咁努力去催谷努力啦。 I love you. 咁啊，好開心啦 To the fans, thank you for 咁啊，咸美頓咧就愛佢 continuing 哋。 to remind me who I am. Couldn't done 亦 this 都多 without 謝咧 you. 就佢嘅擁躉，最後亦都講翻嘅加時。而家佢同阿安東尼利之間嘅積分差距啦，由賽前嘅66分變成咗而家嘅41分。哇！下一下佢邊個埋嚟咁逼，咁啊應該埋嚟，應該埋嚟養下手。係啊，即係恭喜佢嘅。食下啲胎膠先啊！真係都戥阿咸美頓感到開心啦，因為太不容易啊！呢個分站冠軍。加盟法拉利之後，特別係舊年啦，佢真係遭遇太多挫折。雖然真係有啲運氣啊，因為你而家睇翻個時差咧，其實 Thank you for those great pit stops as well. Sorry, I keep 咁但係 talking. I'm 就 so 比賽 proud of 就係 you. 咁啦。 Thank you. 咁就咸美頓再次咧就真係好激動啦。係，我哋都以車隊為傲。咁啊，咸美頓呢一場贏啦，的確有少少運氣成分啊，但係大家絕對唔可以忘記咗咧，成場比賽其實佢節奏咧係把控得非常之好嘅，呢個亦都係贏嘅基礎嚟嘅。然後喺運氣出現嘅時候咧，終於係把握咗。所以如果你冇實力、冇基礎表現，運氣嚟到都冇用啊！哇，咸美頓呢下跳得高啊！小心啊！同舊年嘅韋斯塔班嘅嗰個跳嘅高度都有得比擬啊！始終嗰條係鐵欄嚟㗎，係咁啊 Louis 啊！對於法拉利全隊上下都係太不容易啦！106個分站冠軍，咸美頓繼續咧就係創造 F1 嘅歷史。佢而家本身啦都係 F1 當中分站冠軍最多嘅車手啊！咁雖然呢幾年啦就攞分站冠軍嘅呢個頻率咧就慢咗好多。Kimi 上嚟。我一陣間就唔喺頒獎台啊，恭喜你啊！應該等佢翻嚟啊，似乎都。淨係重先，係咪有啲攰啊？因為真係激動咧，都可能一個激動，第二個就真係天氣都好熱啊！冇錯，同埋佢都唔後生啊！咁仲有係揸咗2個鐘頭咁樣落車就衝埋去個人群嗰度咧，其實嗰個呼吸啊各樣嘢咧就會好唔同嘅。啊嗱，你係我稱先，我稱先啊！嗱，咸美頓咧就係1985年嘅1月份出世嘅，即係換言之，今年都41歲㗎啦。咁熱嘅天氣啦，咁啊，你講純身體機能咧，同啲後生仔比咧，我覺得就始終都有啲差距啊。係啊，咁同埋頭先都提過啦，即係話你睇近排網球嘅仙娜喺好熱嘅情況之下咧，有陣時人嘅身體咧會作出一個反應咧，就喺激烈體育運動裏邊咧，其實完全係停止運作咁樣㗎，即係類似我哋所講嘅中暑咧，但係嗰種嘅情況係更加嚟得好急嘅。不過我都覺得佢係激動為主啦，因為如果熱嘅話咧，第一時間做咩啊？梗係除頭盔啦，其他都除頭盔啊，當然下錯都冇除，甚至乎笠低件衫啦。係啊。韋沙班亦都係上嚟啊！識英雄重英雄，恭喜阿咸美頓先。我想唔使紮一紮頭髮啦？琴日就需要咁做。有冇啊？唔緊要啊。啲音樂仲啱晒佢嘅 beat 添，非常唔容易。自己表現得好，同埋咧運氣亦都係企喺佢嘅呢一邊。繼續同車隊嘅其他成員擁抱啊！之前咧就係佢嘅技師團隊。佢因為頭髮長有條辮啊，其實要將個頭盔戴得舒服都唔係咁容易啊！佢都有即係整一整理咁啦，今日同琴日排賽有啲唔同。
華碩啊，車隊嘅領隊。華碩上一場咧就身體不適嘅，呢一場睇身氣色好好多啊！古倫小姐啊，係啊，佢嘅體能師。咁啊，之前咧曾經係分開過一段時間啊，古倫小姐環遊天下，跟住而家又翻嚟啦。幾好啊！呢啲老闆真係。係啊。真係唔容易啊！都要扎一扎，可能套翻落頂帽嗰個位度最好。我呢個到依家先翻嚟。奧康啊！奧康嚟嘅，阿高佬仔啊，高好多。主要嘅3位技師，咁啊專門負責看住佢架車嘅，所以可以入到呢一個嘅範圍裏邊。咁啊，如果係 top speed 嘅話咧，即係話極速嘅話咧，就係阿波多利圖嘅奧迪最快啊！睇錯360公里啊！係啊！羅斯堡頭先都見到佢喺場邊㗎啦。羅斯堡採訪鹹美頓有意思啦！頭先正總嗰附近都立到佢企咗喺度嘅。當年2016年兩個人就喺呢度撞過。係。10年之後。你有咩感覺啊？依家？現場都係好澎湃啊 ！First, I have to start and say a huge grazie to everyone here, my team here, Ferrari, everyone at the factory, Fred for believing in me and bringing me to this team. I started out a dream last year, which seemed almost impossible during my time last year. 一路都係夢想啦，就係可以咧，就係 and the team just continued to lift me up. 冠軍。We made so many changes and we made so many improvements, and on top of that, I have the greatest fan base a sportsman could ever ask for. And so, thank you to everybody. We're hearing huge applause for you, Lewis. That's 106 wins. How does this one rank in those 106? Is it one of your best feeling-wise? They're all special in their own way, but this one's something else. This is, you know, I watched Ferrari have all that success when I was younger, watching it on TV. And as I've been racing here, I always watch the screens and wonder what it'd be like to win in that car. And it's come. And everyone works so hard for it. Everyone truly deserves it. So I'm forever grateful to them. And this is just the first, I hope, of many. But great pit stops today, great strategy. The car felt fantastic. And yeah, Forza Ferrari. George, question to you. So, of course, Lewis is your ex-teammate. Do you have some words seeing Lewis win in the Ferrari for the first time? Yeah, first, huge congrats to this guy because I know how hard he works. And obviously, we spent a lot of years together in Mercedes. So, yeah, really pleased to see him back to the Lewis I remember when I was growing up watching Formula 1. But, yeah, tough day. It's good to be back on the podium and have a bit of a clean race from my side. But Ferrari might see impressive today and yeah, we need to keep on pushing. You had a really strong weekend, yeah, all weekend, looking confident and everything. Is it you finding back to your best here? Yeah, I mean, Friday and Saturday was a really strong and solid day for me. Today was a little bit more challenging. Everything started off quite well, felt good in the first stint, and then the last two stints it was a bit more difficult. But as I said, it's good to be back here. Are you worried a little bit now by the challenge these guys are posing? Pace, reliability issues we're seeing with you guys? Yeah, I mean, yesterday was a real surprise for us in the team, and then the pace today was insane from Lewis. So, Lando, P3 for you. Great race pace. I mean, yesterday qualifying was a bit difficult, but today was awesome out there, right? I guess first of all, I want to congratulate Lewis. Nice to see him back on top, you know. So, very happy for you, mate. Yeah, it was a tough race. I did my best to keep up with these guys, but too quick. So we stayed there. We gave ourselves a chance if anything happened. And we obviously got a bit lucky with Antonelli going out, but otherwise, very happy for the team. Very happy to be back on the podium. So a good day for us. There's only a little bit missing now to really challenge for the wins. What do you think needs to still come? Didn't hear a word you said. What's missing still to win? You know, you're coming closer to them. You're close in the race today. What do you still need to deliver to get that win soon? Just a little bit of everything at the minute. We're doing a good job as a team. I think we're making good progress. But, these guys are just doing a better job. So we have to give credits to them and admit that to ourselves that
We've got to keep working hard. We've got to keep putting in the effort. But the whole team are doing it, so I'm very happy with them. But we just got to keep our heads down and keep working, and we'll be there soon. It's a special day for Great Britain, by the way, because the last all-British podium was 1968, long time ago. So that's pretty incredible. So congrats to that. Well done, boys. Lewis, back to you. Where's all this confidence now coming from? I mean, you're flying out there today. I think I just working my way back to my center, and I got great prep. I've trained so hard to be here today. There's so much work that I've done doing in the background, but also again, just as I said, the team are giving me that confidence with the changes that we've made. Believing in and trusting in the decisions and the things that I've asked for, and we're slowly starting to see this all come together. And I guess I'm just happy in my life, So I'm in a good place. I love doing what I do. There's no greater feeling than racing a Formula 1 car. Does that mean it's game on for the championship? No points for Kimi today. You made up 25. Is that what you're saying? We'll take it. It's a long way to go, and they still have great pace, as you can see. But we're going to keep working. We're going to keep trying to close that gap. It's not over, that's for sure. Awesome. So we're in for a good one this year. Thanks a lot, everybody. See you in Austria. 下一站咧將會係奧地利啊！真係好特別，羅斯堡採訪咸美頓。好啦，下邊時間去一組嘅廣告先。